大家好，歡迎收聽 Walton Channel 啊，咁就Walton Channel 先啱，而家改名啦。咁我就食家頻道啦，咁啊，我係 Honey，係啦，咁就首先報道天氣先啦。好啊。本港地區天氣預測多雲，初時有驟雨同埋幾陣狂風雷暴，能見度較低，日間嘅雨勢減弱，氣溫介乎19至23度之間，吹和緩嘅東北風，稍後東風會增強。展望隨後一兩日天色會較為明朗，天氣好潮濕喎，咁所以大家都要飲下啲去濕茶先得啦。去濕茶，好啦，首先節目開始之前呢，首先想做一樣嘢嘅，咁就聽我節目嘅人應該都唔會覺得我會做，但係事實上我係會做嘅。咁就其實都幾咁，因為呢排自己心情其實唔係幾好啦，咁啊發生咗好多事情啦，咁加埋自己其實今集病緊嘅我，所以一陣如果我累低咗呢，又或者係講下嘢呢，冇咗我把聲呢，咁就應該我暈低咗，因為我啱先食完藥，所以而家係好眼瞓嘅。咁係啦，把聲唔同咗啦。咁啊喺節目開始之前呢，其實想講就其實呢排睇到好多唔同嘅新聞啊，就有波士頓就大爆炸啦，大家都知道恐怖襲擊啦，咁好多人死咗啦，亦都係受傷啦，你見到好多血腥嘅畫面有截肢啦，咁亦都係呢兩日收到消息就係日本地震啦，同埋呢個中國四川嘅地震啦，咁啊因為地震嘅緣故又揭露咗好多關於中國內地隻豆腐渣工程嘅事。咁令到好多人都懷疑，到底我捐唔捐錢好呢？我捐錢似乎又好似害咗佢哋咁，因為好似重建嘅地區啱睇到單新聞就係話，因為環境污染嘅問題，雖然重建咗好多嘢，但係其實上係冇人去夠膽入住嗰個地方。咁到底我哋去俾啲錢出嚟係有啲咩實質上嘅意義呢？咁啊，再加埋香港近日發生好多單嘢啦，咁你見到有佔領中環啦，有碼頭事件啦，即係你都覺得係，即係亦都係今日所主要講嘅主題啦，就呢班工人受到壓榨嘅時候，到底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呢？咁再加埋其實教會界都有唔少咁嘅新聞啦。即係你都有留意開，就係蒲浸事件啦，叫做嚇。咁就晏啲嘅報道會裏邊，竟然教會會即係整張 poster 出嚟，就話如果可以坐晏啲隔離嘅人呢，即係佢其實係搞咗一個籌款晚宴啊，即係大埔浸信會嘅報道會係啦。大埔浸信會就整咗個報道會暨籌款晚宴，咁佢就分開3種唔同嘅門券，咁啊有恩典席、喜樂席同埋和平席。咁咩叫恩典席呢？恩典席就好貴嘅，要成1萬蚊一位。咁係咩呢？就坐一位啊，係啊，1萬蚊一位就可以坐喺阿 Nick 隔離，即係可以同阿 Nick 同台食飯，親自聽佢嘅見證。咁就恩典席喎。咁而另外呢，就喜樂和平嗰啲就唔同價錢啦，咁但係其實都係包一席嘅。咁恩典係最貴嘅，咁我心諗哇，真係呢啲咪叫重價嘅福音咯。其他啲都唔平啊，其他啲都唔平啊，成15,000蚊一圍咁樣咯。係都成15,000蚊、1萬蚊一圍啦，咁都即佢目的係籌款啦，咁但係佢利用咗阿叻個身份，或者利用佢嗰個名人效應去做一啲咁嘅事情，咁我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呢？而家教會咁其實睇翻個新聞啊，即係蘋果日報開始查翻佢好多新聞啊。呢間教會佢就講咗話，其實佢就因為要擴堂啊，要起一間價值3億嘅大堂會，以致佢哋要做呢個報道，即係籌款晚會。因為佢哋教會儲唔到錢，而家先得個3000萬，咁為咗要滿足3億，其實好大距離嘅。咁佢哋唯有去做呢啲咁嘅報道會啦。或者喺啲叫籌款晚會啦，去揾夠錢去擴堂啦，咁亦都俾人抄翻出嚟就話咩呢？佢就去幼稚園嗰度，咁就去叫左袋入右袋出，就係去翻大埔浸信會嗰度，就話佢教會有間幼稚園嘅，但係佢就一方面就教會租個地方俾幼稚園去做，咁啊幼稚園呢又係向政府申請津貼嘅。咁等同於政府啲錢其實落咗教會嗰度啦。咁另外咁呢個都算啦，我覺得係合理嘅。咁你都地方要收翻租金嘅。咁問題就係佢咩呢？就書簿費嗰度出現咗問題啦。書簿費裏邊佢例如嗰個成本淨係需要100幾萬，但佢教會另外整咗間公司出嚟，就承接翻呢個幼稚園嘅書簿費嘅訂購，咁就去賺咗成300幾萬，即係中間就賺咗個差價180幾萬，咁啊落翻去大埔浸信會喎。咁即係你話嗰筆錢就係一個轉頭咁就去咗嗰度啦，咁啊即係呢排其實即係發生好多事。琴日亦內有一個公民抗命嘅講座，
就從基督信仰向公民抗命，好似差唔多咁嘅題目啦。嗯咁就有胡志偉啊、戴耀廷佢哋開始一個講座咁啦。咁啊有好多人出席啊。咁成晚就好逼嘅，因為我冇去到現場，我好想去嘅。但係一去聽到即係啲人 Facebook share 咧，已經冇位，即係搭正去係完全冇位嘅。係我最後睇翻啲相，係好似坐喺街邊咁噶嘛。有冇見到相？跟住係好似有啊，坐晒樓梯啊。係啦，即係個 feel 係我諗緊點解會咁逼嘅咧？中間咁細嘅堂會係咪佢哋咁冇信心話冇人到咧咁？跟住後尾我睇翻一個弟兄嘅分享咧，咁我相信係真嘅。佢話原來個背後嘅原因係教會借唔到，唔係教會，係佢哋借唔到場。佢哋因為個題目太過敏感，所以借唔到場地去講，以致最後咩咧？要揾一間西人教會借個場俾佢哋，所以最後造成到個地方唔夠坐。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大家唔關心之餘，借個場地出嚟都唔願意嘅時候，即係教會係咪有病呢？即係寫即係出呢個 post 嗰人都問緊呢個問題，到底教會係咪有病呢？即係我去到即係加埋咁多嘅事情，今日突然之間我喺度係個人係好憔悴啊！即係發生咁多嘅事，所以我都希望呢，即係以下落嚟有大概3-4分鐘嘅時間啦。咁我就會係啦，教會同我一樣都有病嘅，而家病緊啦。係咁，我想有3-4分鐘嘅時間。如果你係信徒嘅話，咁希望為到頭先嗰啲事真係祈禱或者叫默哀，包括波士頓事件啦，同埋地震或者係四川地震啦，或者係地震啦。咁如果係即係非信徒嘅聽緊呢個節目嘅，咁我都相信你即係都有個默哀嘅時間去紀念啦。即係我好少會做呢樣嘢嘅，但係呢一刻我就唔係玩嘅，係真係希望去做呢樣嘢啦。咁啊，就俾一首音樂大家嘅時間，咁係有少少時間默哀。咁亦都希望 Chatroom 盡量就唔好講嘢啦，有少少時間靜靜地。Amazing Grace。好，係啦，好多謝咁啊，大家抽時間同我做呢樣嘢啦，係啦。今日電腦前邊嘅你哋係啦，咁啊，今晚去翻今晚主題先啦。咁啊，今晚嘅題目呢，就係喪盡天良，各盡田國。咁啊，呢一個咁都有啲出處嘅，咁就其實係聖經裏邊嘅。咁啊，咁我讀一讀段經文啦。咁就係從利未記23章22節嗰度講嘅，就在你們的地收割莊稼，不可各盡田國，也不可拾取所遺落的。要留給窮人和寄居的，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咁啊，成個 idea 喺嗰度出嚟嘅啦。咁就近排都睇翻，即係好多事件上邊，即係無論從四川事件啊，又或者係一啲商家事件裏邊，都睇到其實成個社會係講緊一種從資本主義嘅角度去睇，係一種各盡田國嘅。即係你係將個利益最大化，永遠都係要賺到盡。咁賺到盡本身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你係憑你能力去賺，但係當中裏邊好難去忘記我哋喺從呢個社會度工作嘅時候，其實我哋係收取緊一啲社會俾我哋嘅利益嘅，因為我哋 commit 喺個社會入邊，咁以致係咩呢？就係你有嘅利益一定係從人哋身上嗰度揾出嚟嘅，你有嘅自由有時候係剝削緊人哋嘅自由，咁啊以致有啲咁好似碼頭工人咁嘅事件啦，咁啊所以今晚好想去傾下呢個 topic， 咁亦都有幸地去請咗一個碼頭工人同埋係啦工友咁樣都揾到一個社運女神啦，咁即係我驚啲人又即係聽到碼頭工人唔靚，即係哇靚仔嘅呢個靚仔啊，係啦，咁但係男聽眾多啊嘛，所以我哋都有個靚女有靚女有靚仔，咁就首先就希望去Honey 去介紹下件事先啦，不如可能有啲人未知嘅，即係我都發覺係雖然 Facebook 炒到痕晒，但原來有人係唔知咩事嘅，或者唔係好清楚詳情嘅，咁不如都簡單介紹一下。好啊，其實咧基本上呢個即係香港貨櫃碼頭工人罷工嘅事件呢，其實到而家咧已經差不多1個月㗎啦。其實由初嘅時候咧，由和黃嘅外判公司啦嘅工人要求咧加薪到去97年嗰個嘅薪金水平嘅時候，發展到而家咧，發展個過程有啲咩咧？由開頭有罷買百佳啊，即係或者反李嘉誠啊等等啦，跟住到後來咧就
有好多人嘅籌款啦，好多人去支持佢哋啦。咁嗰啲嘅籌款款項咧，由世界各地都有嚟，甚至係咧好多時嗰啲弱勢社群咧都有即係按住佢哋嘅能力，學生嗰啲都按住能力咧去捐款。俾佢哋就係因為咧，其實好支持佢哋，因為面對緊一件咁不公義嘅事。咁其實點解會有呢件事咧？其實首先大家要了解下呢個外判公司同和黃嘅關係。其實基本上係全球金融風暴嗰陣時開始啦，即係97年嗰陣時開始啦。咁其實好多大公司都面對住呢啲危機咧，就係要諗辦法開源節流啊。咁所以咧，佢哋就用好多方法去減低佢嗰個支出。咁啊，其中一間公司咧就係 PCCW 咧，咁啊會炒晒佢哋啲員工一啲即係維修部嘅，然後咧同時間就鼓勵翻佢哋咧，你哋呢班辭咗嘅職員咧，你哋自己自組一啲嘅公司，然後承接翻PCW 嘅工作，咁咧就成立咗呢個外判公司先河咁樣啦。咁啊，其後咧，跟住啲即係好多公司咧，就開始紛紛咁樣做，即係效法佢哋咁做啦。包括連政府都會喎。咁所以咧，其實HIT 即係話呢間外判公司啦，即係其實都係其中一種公司係咁樣做嘅啫。不過咧，其實佢哋下面咧，喺和黃下面咧，其實有幾間呢啲嘅公司啦。咁佢哋互相係有關係嘅，甚至佢哋會定期咧 close 咗佢一啲嘅子公司咧，嚟到再開過嚟到可以逃避即係避稅咁樣啦。咁嗱，以上嘅資料咧就要多謝即係一個網友啊 Eric 嘅一啲提供啦。好啦，到我去參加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咧，其實係當我咧睇報道嘅時候咧，初我都起碼我唔係第一日嘅時候就去留意嘅，起碼佢應該到第三日嘅時候，到第三日嘅新聞仲報緊嘅時候，我就開始咧先至去留意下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哇！跟住當我咧已經好明白一樣嘢咧，就我唔可以透過咧電視嘅新聞咧去了解呢啲，因為咧通常都係好偏頗嘅。咁啊喺網絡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報道啦，包括我自己親身落去啦。咁親身落去多次嘅親身落去嘅時候咧，我發現我直接由呢班工友裏面咧知道嘅消息咧，同我喺報紙或者新聞裏面咧嗰個相差都真係相當遠喎，相當之遠。咁究竟係發生咗咩事咧？譬如喺即係我諗，如果大家有留意嘅，可能明明資方咧有佢一套講法，即係呢班工友有佢一套講法。咁我發現咧，所以咧我都有好多朋友咧會覺得，其實呢班工人做乜搞事咧？其實人人都辛苦噶啦，即係點解你哋要搞到咁大咧，搞到咁麻煩咧咁？但係咧，確實當我咧去接觸呢班工友嘅時候，我發現哇，佢哋嘅生活咧，我真係唔知佢哋過往點樣可以即係咁樣生活咗咁耐。但係佢哋為嘅一個部分，即係佢哋自己講就最主要佢哋就係為養家。但係呢個問題係個工作嘅無論工時啦，無論待遇啦，包括連廁所咧都唔能夠即係好正常。我哋想去廁所咪去咯，其實都唔可以。佢哋要喺個機上面去啦。咁啊食飯時間又冇啦咁。咁佢哋而家爭取咩咧？其實係爭取半個鐘頭嘅食飯時間，同埋爭取一個合理嘅即係薪酬，因為佢哋嗰個工時實在係太長啦咁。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咧都請到咧其中一個工友，呢個工友咧叫做 Jimmy 哥。咁啊就即係我哋都好想佢親身即係同大家去直接我希望我哋嘅聽眾可以直接從佢身上可以聽得到究竟其實佢哋實際嘅情況係點樣嘅咧咁。咁我都講兩句啦。好啊。其實外判商咧，或者係叫 outsourcing 咧，咁喺商業裏邊，咁可能我讀啲係渣啲嘅啦，咁我少少知識咁啦，咁其實好正常嘅，因為一間公司裏邊，你如果要去做一啲嘅工作嘅時候，你有啲內部程序，未必係你間公司適合做嘅，咁你為咗去減低一啲管理上嘅成本，又或者去增加個效益咧，咁你就會嘗試去揾一啲外判公司幫佢承接咗落去，咁佢原意係咁嘅。因為你係因為本身係個雙贏嘅局面嚟噶嘛，咁你成本降低嘅時候，你無論係一啲 product 嘅即係降低對個市民個回應，或者係對一啲即係成本降低咗，你可唔可以個 salary 嗰度去再增加翻少少俾啲工人咧？咁原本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即係頭先聽翻 Honey 講啦，咁成件事就變咗將嗰樣嘢嘅成本降低，完全袋咗自己袋。咁啊，甚至就壓榨工人，咁啊為咗過段自己公司一段好艱難嘅時期啦，叫做咁過咗咯喎，大佬，咁你仲係咁樣嘅時期啦。咁如果你又發生喺一啲好即係經濟好慘嘅時間，咁我覺得係可以體諒嘅。咁但係你去到而家咁嘅情況，你依然有個咁嘅情況，我就即係我自己會有一個好大嘅質疑先啦。咁啊 anyway 啦，咁就可能我理解錯咗，我唔知啊咁。咁 anyway 咁我就嘗試接碼頭工友，咁就先入嚟傾一傾先啦嚇。好啊，
嘅。Hello Jimmy，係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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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你好啊，真係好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啊！多謝你哋先啦。係啊，咁樣咧就我係 Honey 啦，另外一位係食家啦。咁我哋咧即係我哋而家都係做緊一個直播節目，咁啊有唔同嘅人聽緊啦。咁我哋好想咧，因為其實最近碼頭罷工呢件事咧，其實都即係搞咗廿幾日啦。咁啊都滿城風雨啦，搞咗好多嘅嘢啦。咁我哋其實都好想，因為我哋咧其實喺無論喺新聞報紙啊，或者係即係電視新聞嗰度咧，都收到嗰啲消息咧，同我親身落嚟去認識你哋嘅時候所聽到嘅咧，好唔同喎。又或者係咧，你哋嗰一套同佢哋嗰個版本咧都唔同，所以我哋好想咧喺即係親身喺你身上去知道下關於裡面嘅嘢啊。咁不如你都介紹下自己先，譬如你做咗幾耐啦，你係做邊個崗位㗎啦，咁等讓大家都知道下。好啊，好啊。我本身咧係外判商高寶嘅塔機手嚟嘅。咁喺呢度做咗5年，就5年到啦。咁其實除咗 Jimmy 之外，大家可以叫我 Kai 嘅。OK。啊，我哋叫翻係 Jimmy。好。哦，OK。咁你塔機嘅意思係咩咧？可能啲聽眾都唔係好知道。因為我哋公司咧就有2類機種嘅，一款就係龍啦，係負責喺岸上面處理喺地上面嘅貨櫃嘅。咁塔咧就會直接埋船嗰度去處理比較複雜啲層面嘅貨櫃箱咁樣。嗯，OK。嗰個塔機有幾高㗎？你上咗去做嘢嘅時候？因為都有幾款高度嘅，咁平均都成10樓左右㗎啦。咁再高啲可能會有多1.5倍到啦，可能15、16樓咁樣都有嘅。嗯哼。咁好啦，我都好想聽下咧。其實就因為成段碼頭事件咁都即係罷工事件都已經有一段時間啦。咁我好想聽下，到底係從當初你哋點解會去決定做呢件事，而即係自己嗰個心情又係點樣，同埋有啲咩嘅原因呢？咁會唔會係可以簡單咁講下呢？哦，好嘅，好嘅。因為本身關於我哋基本上去表述就係關於個薪金嘅訴求啦。因為本身話就話好似今次突然間好似見到呢件事件咁樣，但係實係壓抑咗好多年嘅一種訴求嚟嘅啦。因為其實喺數翻10年之前呢，其實開始不斷咁要求有加薪呢個動作咯。但係無論我哋機手或者係船上工人呢嘅訴求都冇得到我哋外判公司正面嘅回應嘅。加上我哋本身喺入邊佢哋本身係冇一個渠道俾我哋可以再揾其他人去幫我哋同我哋老細傾咧，所以不斷咁都係俾佢哋用翻佢哋嘅方式氹咗啲工人翻咗工先，跟住之後就冇嗰件事啦。因為本身我哋機手比較可能年輕少少見到，但係船上嘅工人都見到都100年幾嘅啦。通常一個養幾個都緊張份工嘅，所以貿然唔敢同公司一個太大嘅對抗喺度咯。就演變到壓抑咗10年之後，就今次終於真係覺得係忍唔住啦，個飯碗或者想揾食嘅空間都揾唔到，想要企出嚟咯。可唔可以實質上講下到底有幾即係個壓迫喺邊度呢？係個薪酬方面到底係幾唔合理啊？或者係咩？可以簡單啲舉翻例子啦。本身我爸爸都係喺碼頭做船上工人，即係永豐嗰邊嘅工人嚟嘅。咁佢嘅人工，佢啱入行嘅時候，每一組成，我聽翻佢講有7至8個員工係做一組人嘅嘢。咁而家人手係少咗，但係薪金同當年比翻，其實分別係可能我冇詳細了解佢薪金，我唔知係就算係都係同嗰陣時睇齊咯，冇好大嘅調整咯。但係人手又不斷咁上減，工作量不斷咁增大咯。係啊，因為咁耐都冇，咪通脹都唔夠，係啦，即係通脹都唔能夠都支持。所以就衍生咗喺坊間，你見到另外一個問題就討論到工時嘅方面啦。咁變相地我哋因為本身就咁翻一間係唔夠。咁公司喺人手安排之下，亦都盡量想將我哋精簡化，因為佢外判商其實佢基本上嘅開銷都係喺啲員工嘅斷人頭計嘅勞工保險身上咯。因為佢個租金啊或者水電啊嗰啲都係因為知道翻嚟都係唔需要承擔嘅，因為做 HIT 俾埋俾佢，佢只係需要一班人幫佢做嘢，我哋翻工佢哋有錢袋咯。咁講到通脹嗰方面，其實我哋薪金冇調整過，其實基本上係純粹睇住佢物價升，
我哋都係用嗰嚿錢去維持翻我哋嘅生活咯。咁但係實質上，你做咗幾多年頭先？我唔記咗。係年資方面，我做咗5年度嘅。本身我又係由農，本身我哋嗰行入行就要做咗農機手先。OK。咁做夠某個情況，做到某個年期啦，通常快嘅都差唔多2年時間，先再可以再去再另外考一次個牌，再升做塔機手嘅。咁會唔會介意講下你嘅薪酬大概，或者你身邊嘅朋友嘅薪酬到底大概幾多？因為坊間都有好多嘅傳言啦，就會質疑就話會唔會係你哋嘅薪酬其實已經有2萬幾蚊，咁就同你哋事實上講嘅唔同，或者係已經加過人工嘅，咁到底係點一回事呢？因為外界都好多唔同咁嘅聲音啊。明白。因為睇翻啦，因為我哋2年前人工上有調整過嘅，但係而家為翻啦，如果計到頂榜嘅一個月，即係如果翻足工係齊嘅話，就有2萬鬆啲到啦，21000，你當21000樓下啦。因為今日我哋喺傳媒上都有張表列出嚟嘅，計到盡晒有21133蚊到。點盡法？咩叫做開齊工啊？係啊，咩叫開齊工啊？因為本身我哋就有電話就有工開，冇電話咧就喺屋企就候命咯。但係你候命嘅時間，我哋唔係月薪工嚟嘅，你嗰日有翻工就有錢收，冇翻工嘅就冇錢收。即係翻足30日定係點？26日咯，26日。本身我哋有4日假期嘅，係啦，翻足26日就係啱啱所講。每日幾多個鐘度咧？如果早間就要做2間嘅，翻16個鐘。係啦，咁就會有輪間咯，會有一個禮拜就係翻夜就翻8個鐘，翻夜就8個鐘，早間就16個鐘。係啦。OK， 咁計埋即係平均都有12個鐘一日噶咯喎。係啊，農機手方面都係咯，農機手就12個鐘一日咯，就日夜都係嘅。OK，咁你計翻條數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即係雖然最尾筆數可能有啲人睇落去就覺得 OK 啦，咁有2萬蚊，咁但係事實上除翻個鐘數。你繼續講下你。咁譬如咧，我都聽見有啲工友講咧，即係其實都幾多講話，即係譬如啲食飯，即係都冇乜食飯時間啊，或者係去廁所都唔夠膽啊，sick leave 即係病假咧，其實都唔夠膽請，因為都驚佢會黑名單啊。咁呢啲係咪嘅咧？係嘅，因為本身我哋工作環境咧就喺個碼頭入邊，咁我哋一上咗機咧，基本上就要人機合一咁滯嘅啦，你要不斷咁去唔可以停落嚟咯。因為對比翻咧，我自己5年前入行嗰陣時咧，個工作環境都冇咁逼迫嘅，都有可能除翻就譬如我啱揸籠嘅時候，平均1晚12個鐘落地就會做100個 move，都係算做多嗰啲嘅啦。但係而家啦，有啲新人入行，大家傾開偈交流下，基本上一個新人上到去，即係啱啱一個新手都要200下落地。係啊，因為係睇住佢不斷咁去將個效率咧係不斷咁揸緊嘅，各方面其實每一個工種都係有咁情況咯。咁如果係大概翻當你翻8個鐘咧，會唔會有休息時間咁嘅咧？8個鐘嚟講，夜晚方面，即係夜晚又好，日頭又好，到底會休息時間嗰度點？定係要直踩？係啦，或者分開咗講先啦。如果我講個龍先啦。係啦，因為龍咧就12個鐘頭工作，就直至收工為止，得部機上面嘅。咁啱即係冇休息嘅中間。冇㗎，你食飯啊、去廁所嗰啲，你喺上邊你自己睇情況咯。譬如食飯嘅，咁我哋會有方文啦，咁佢就會車啲飯喺你個塔機底下邊，你又放條繩落去，就將佢拉上嚟啦。咁你就睇住下邊啦。如果下邊可能啲嘢唔係咁密手嘅，咪扒2啖咯。跟住有嘢做嘅，高峰嘅時候咪擺低去，再繼續工作完之後先再食咯。反正即係冇安個茶飯食嘅啦。係啊，冇一個劃定一個時間俾你去做你哋一日人生正常要做嘅嘢咯，包括去廁所同埋食飯嗰方面。哇！一日咧，你要即係一間或者要成100個 move 或者200下即係上落，咁即係其實一個貨櫃如果20尺嗰啲貨櫃。大約最快或者一般嘅情況要幾耐要喐到嘅咧？基本上就因為嗰機種咧，每部機嘅速度唔同，但係佢有一個最秘式嘅宗旨。你部機我哋有地勤人員，控制塔有鏡頭影住啦。基本上佢望落嚟好簡單啫，你就要喐緊部機，佢要望住你，唔可以停。長期喐緊。
係啊，你因為停低就冇生產啊嘛。哦，咁你就好難食嘢噶喎，其實。係啊，又真係所以啲同事咬包咯，係啊，我聽講有工友話選擇咗呢樣嘢45秒一個啊嘛，係咪啊15係啊，秒，機？45啊，45差唔多秒一個45 20，啦係啦係咪啊45到啦。 ？45秒要喐到一個20尺嘅貨櫃啊嘛。 20同埋40都其實一樣嘅，因為佢部機就大細佢個尺碼自己就翻嘅啫，個動作都係吸起佢升到某個高度，過咗之前嘅空間可以褪出嚟為止啦。O K，哇，真係好快，可以打機㗎。但係有人就不過即係外界有質疑啦，就話你哋咁樣做法即係唔停咁做啦，就唔落嚟咧係自願性嘅。咁你哋有咩回應呢？即係唔係被逼嘅咁？但係啱啱回應翻之前講，之前由10年前開始到而家嘅變化啦。咁我哋人工冇跟市場嘅調整，咁我哋爭取唔到，咁佢為咗揾多少少錢，就變相會由去公司嗰度爭取多少少去做咯。大問心你係揾到多少少錢啊，但係你冇晒你嘅人生咯，叫做係。哦，即係等同於揸支槍叫你哋係咪自願啊咁？係啊，咁我再補充翻多樣嘢。咁當有啲可能有啲人可能嗰期唔係咁手緊嘅，真可以唔使。但係你想唔加班嘅話咧，就唔得嘅。哦，係要跟即係冇得規矩去做。係啊，因為有幾咁嘅記錄㗎啦。如果你唔配合公司嘅政策，你唔聽佢話，咁攞你唔翻啊話，或者你譬如你 slip 咗你今日唔翻嗰排去，譬如啲選啊或者課期冇咁密嘅時候，可以唔使開咁多人喎，有人剩喎，就停你3日工先啦。咁你3日就唔使翻工㗎啦。即係好驚個 record 花咗啦，即係係啊，揾一日算一日噶嘛，你哋係係啊，加上如果佢嗰期今期啲課係密嘅，唔可以執行呢個指令嘅時候咧，就會等到遲啲幫你記錄咗先，呢塊正咯，就可以再做翻呢個動作啦。但係如果你份工咁長期唔穩定，咁會唔會家庭好大壓力咧？其實即係唔知幾時得罪有冇公開。咁你有壓力嘅時候，你變相咪要聽佢指示咯。咁佢嗌你貿貿然你唔敢違反佢嘅安排啊嘛。O K， 哇，其實都好難有自己嘅社交生活喎。如果你咁長嘅工作時間，即係點見屋企人啊，點見朋友啊嗰啲咁咧？嗰啲都唔諗噶啦，基本上你有時間休息都好好噶啦。因為本身我自己揸塔機翻早更嚟嘅啦，16個鐘頭，未計搭車時間。我住得近碼頭嘅，咁我翻到去沖埋涼搞埋成嗰啲都食預翻啦，4個鐘左右瞓覺時間咯。但係有啲同事住得嗰啲咧，有啲屯門啊、馬鞍山、天水圍、將軍澳都有，咁就唔使瞓嘅。我諗難啲咯，就算有都係啱啱合埋眼進入狀態嗰陣時就要醒咯。嗱，呢個我記得有個工友講過嘅，因為我都去過碼頭，咁感受係唔同，即係喺新聞度聽啦，同埋去聽佢哋個故事啦。咁佢都講到話其實有啲人就選擇點解要自願翻24個鐘呢？因為你唔翻24個鐘就會好似頭先講嘅情況，你冇得瞓咯。你用咗幾多時間喺交通嗰度呢？你得4個鐘，你仲要來回，咁你又1個鐘去咗啦，咁你就唔使瞓噶啦。你翻到去咪即刻瞓得着噶嘛？唔係個個都咁勁噶嘛，好似我咁噶嘛。咁好多人呢，就選擇寧願翻24個鐘，咁就之後就揼長啲啦，咁就翻去唞耐少少嘅，即係一種被逼狀態下嘅自願嘅。咁即係咪咁嘅情況呢？佢哋係因為係一種變相自己折衷嘅方法咯。咁你要用長工時先去換到一個你應付到家庭嘅收入。咁你見到嘅情況係真係長喎，又要搭車喎，咁不如直接橫掂都係做咁長時間啦，咁不如直接，但係嗰啲可能係船上工人嚟嘅喎。O K，咁我冇排3更喎，係啊，但係我哋就16個鐘咯，因為都唔喺公司瞓嘅啦，因為你得個貨櫃俾你沖唔到涼，你都要翻屋企執下啲嘢㗎。O K。哇，係啊，所以我聽見有啲工友講，即係佢啲家庭，即係翻屋企，老婆仔女又瞓咗覺，第二朝翻工，老婆仔女又未起身，隔咗一段時間，真係可以夾得到，見到，有一個工友佢話，嗰個人嗌佢做叔叔，因為阿女唔認得，即係哇，我聽到之後，我簡直覺得真係匪夷所思，哇，真係好難受，其實咁樣。係啊，因為即係你哋嘅工作咁長，係咯。係因為計翻啦，你8點鐘翻工，即係基本上可能早過小朋友翻學嘅時間，你出去街啦。
咁你夜晚翻去梗係瞓晒覺㗎啦。你係有翻屋企啊，但係見佢唔到咯。哦。嗯，咁我想問下啦，講翻公運嘅少少嘢啦。咁其實你哋即係事件拖咗咁耐啦，你哋會唔會有好大嘅壓力呢？因為有時候你都明白市民其實嗰個熱誠係有限嘅，又或者而家可能有唔同嘅即係籌款嘅活動幫你哋啦。咁會唔會擔心話有一日咁冇你長貧難顧，冇理由咁樣一直堅持落去？咁你哋會唔會自己嘅軍心都好亂？又或者係承受住家庭好大嘅壓力呢？又或者身邊會有人同你講話，不如算啦，咁就加幾個 % 都好啊？咁會唔會有啲咁嘅事呢？但係咧今次其實大家毅然咁企出嚟咧，因為係一呼百應嘅，由船上工人到機手係基本上一嗌就企晒出嚟。點解咁嘅現象？因為大家知道其實我哋再冇退路噶啦。咁明知道冇退路嘅，咁我其實個心裏邊只會向前行咯。就話有冇動搖性嗰啲，其實難免會受外界影響嘅。但係咧，我哋目標好簡單嘅，都係爭取到位置咯。因為本身再咁做落去，其實壓榨得太過辛苦啦，積埋，其實係經歷咗好多年，一個核心嘅問題係冇解決過，基本上係呢個爆發點先觸發到出嚟咯。咁會唔會擔心你嘅前景受到影響？即係萬一最後如果失敗咗，真係好大冇咗壓力啊！份工喎，咁點算呢？係咧，係咯，本身就算呢份工我又翻去俾人blacklist 咗，遲啲再解僱我，其實都要做呢一步咯。因為呢幾日坊間都有啲迴響，譬如有啲以前都係高收入嘅人士，個人工譬如有個貨車司機話以前揾3萬蚊嘅。而家變到16000蚊，咁你哋聽落都算係咁啦，有2萬蚊左右，點解仲唔心足呢？咁但係就係唔想見到咁嘅情況繼續蔓延開去，因為我入嚟之前都係做其他行業，都係有類似咁嘅情況，人工不斷咁下調，但係就大家都係逐個行業俾人打壓，你走都冇位走嘅時候，咁全世界都係一樣啫嘛。咁係咪有人企出嚟先呢？咁撞啱今次就我哋企咗出嚟先咯。嗯。咁另一個問題所以其就係實根本而家咧，其實係咧，啲人慣性咗，即係點解啲人會話，其實而家咪一人行一步咪好咯，車淨係你份工辛苦嘛，我哋都辛苦噶，我哋都要 OT 啦。但我就覺得咧，而家嗰個趨勢好似係彷彿咧，大家被剝削同被壓制成為咗一種習慣，係啦，即係我都係咁，咁你都係咁有幾期，而唔係諗下點解會喺個咁嘅制度裏面，所以啲人就會講埋呢啲嘅説話啦。係啊，因為始終現實嘅情況係嘅，因為佢哋有銀紙可以同你玩消耗戰，咁大家都有個家庭，我哋唔係有好多積蓄，我哋可能就係餐搵餐食添，所以會有呢個咁明顯嘅弱勢喺度存在咯。咁但係始終都有個人企出嚟，因為唔可以，我覺得到今時今日，全香港點解會有啲大家咁大怨氣，就係俾人逼得太緊要啦，你。個個都冇位走嘅，其實即係做得個個返得工，其實都好勞氣，即係諗住日日點解我做份工，連生活都咁難應付到，仲要做足比以前更加多嘅工作量，其實個個都受到呢個壓迫咯。同埋香港都係冇一個叫做集體談判權嘅權利，即係令到嗰班工人即係其實搞成咁。點解要搞工運？有時候我覺得係無可奈何嘅選擇。咁你覺得可以點樣搞呢？即係如果係可以聽到聲音，然之後有反應嘅。咁我諗都未必要搞到咁即係呢一步咯，即係我自己都去過話公運嘅，去到6號碼頭嗰度，咁啊睇到佢哋嘅情況，話嗰日落住雨嘅，咁個地下好濕立立嗰啲呢，咁天氣又唔舒服，咁春天你知噶啦，我自己去到都覺得好辛苦，我望住佢哋係咯，即係你哋嗰個環境係點，即係會唔會好慘呢？覺得即係嗰個環境係好難去住，又落雨啊，又剩啊咁。咁睇翻成件事咧，如果喺呢個環境，當然啦，係可能有一啲問題會影響到我哋喺嗰度駐守。咁但係對比翻我哋實際爭取嘅嘢，其實係唔算係咩回事咯。如果你工作環境啱，好似啱我咁講啦，個時間啊，個操作啦，如果你而家唔搞掂呢樣嘢，你之後咪仲辛苦。係啊，咁再睇翻前少少嗰度咧，因為勞工處其實因為今次俾我哋嘅反應咧，我哋覺得真係協助唔到我哋咯。佢每一次嘅會議，佢因為好簡單嘅好簡單訴求，我哋要咁多間外判商同佢哋自己啲工人對話，呢一點都做唔到。咁其實可以寄望佢哋幫到佢啲咩呢？但係當然啦，希望見到呢次事件之後，佢真係會
明正咁介入翻某啲法例控制翻個談判咯。而家佢哋愛理不理咁樣擺晒我哋喺度，咁佢當然知道我哋手停口停噶啦，個個都有負擔，就啱係你講咁嘅情況，我都想去改善下咯。係啊，譬如嗰日咧，琴日前晚咧喺中環，即係開始喺中環嘅第一晚咧，咁啊跟住有一啲喺澳洲嚟嘅，同樣都係即係碼頭嘅工人，佢哋分享咁樣啦。佢哋講緊即係佢哋嘅工作環境，同埋佢哋同樣嘅工作咧，佢哋嗰邊佢係賺緊5萬蚊，圍起上嚟5萬蚊港紙到一個月啦。其實相距嚟講，真係一大橛啦。所以其實根本同埋，我覺得你哋嘅工作係非常之專業，係一個專門嘅行業嚟噶嘛。一個專業嘅一個行業，點可能即係咁樣嘅人工同埋嗰個工作時間嗰個對比呢？或者係連休息啊各樣嘅時間，即係各樣嘅待遇，其實都真係好唔合理啊！所以我覺得點解咁多人去支援呢一件事呢？咁但係我又同樣喺嗰一晚呢，我又見到啲好奇怪嘅情況。咁我去嘅時候都早少少啦，啱啱即係放工嘅時間。咁喺長江即係嗰度啲人落嚟放工咁啦。咁經過見到你哋啲營啊，嗰啲人，佢哋又冇乜反應嘅喎。好似呢發現有啲路人行過都係當然有啲人會嚟支持，但係有啲人呢，我就唔明可以點解咁冷漠嘅咧？即係佢望好似事不關己嘅事。當你面對到呢啲嘅事嘅時候咧，你哋即係點樣去面對嘅咧？即係會唔會覺得好唔即係知點解即係會唔會唔開心咧？其實唔會嘅，因為本身自己都係香港人，大家有時因為本身香港不斷都有一啲關於公民運動嘅嘢發生緊。咁我講翻自己，我以前都係時候冷漠嘅。但係經過呢件事之後，我發覺，因為唔係話佢哋唔理呢件事或者不聞不問，只不過佢覺得可能睇下有冇人出手先啦。因為到目前為止，其實真係好多人幫過我哋嘅。我哋見到嘅物資啊、熒幕啊，籌到個罷工基金數字，其實你話真係冇人幫咧，其實唔係嘅。係有嘅，只不過可能未到某個位觸動到佢咯。我覺得都係有人知道呢件事發生，同埋會理嘅，只不過係爭少少時間俾佢哋感受多啲資訊咯。因為我哋碼頭嘅工作，我哋好似20零日以嚟，我哋不斷咁入。喂 ，hello，咦，斷咗線喎，好似。係咪用三個電話？我撳熄咗，係啊。而家收到。係啊，唔好意思。就講翻啱啱就去到係啦，因為我哋本身碼頭入邊嘅工作環境，外間嘅人可能唔熟悉，咁聽到上述數字，咁佢個先入為主嘅概念可能會諗咗去個定位啊，同佢日常工作可能睇齊咗，發覺都唔差，點解會咁樣啊？所以我哋要講多啲咯，同埋靠你哋有心嘅媒體去接觸我哋，了解翻件事，等佢知道啦。咁你哋其實都頭先聽過啦，就你哋同 HIT 嘅待遇可能有啲分別，其實個分別有幾大呢？即係同佢本公司嗰間員工同你哋外判商嘅員工。係，因為對比翻公司工同我哋咧，我哋翻到去1倍嘅時數，先揾到去差唔多相等嘅工資。因為今日晏晝我哋做咗個 list 啦，向傳媒發布咗啦，係啦。因為同一種工種，譬如佢每一日嘅更數可能翻4至6個鐘，但係我哋要翻足平均拉勻除啦，因為日頭就翻16個鐘，夜晚8個鐘，點都係長過1倍。先同佢睇齊到咯，因為有年終有花紅啦，有商量啦，有津貼嗰啲啦，係齊晒。但係我哋就咩都冇咯。我將你啱啱嗰個，我見到碼頭的辛酸嗰度有啱啱你講嗰啲數據，我而家 po 上去個 chat room 俾大家睇，就清晰啲咯，係啦。OK， 不如你都講下，Honey，你講下啲數字啊都。講下啲數字，嗱，我啱 post 咗上 chat room 嘅，咁我而家講一講，咁佢嗰度咧就話即係合唔合理要自己計，咁譬如橋邊24小時，咦，我點識講呢？24小時即係，咦，佢譬如翻開咧，即係等於幾多錢咧？其實佢講緊唔同嗰個崗位，其實係幾多錢？咁不如 Jimmy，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因為我望住我都唔識得點樣講。明白，因為船上工人咧就全部都係外判嘅。所以嗰度就冇得比較，咁就睇翻機手嗰一欄嘅。
係啦，機手嗰欄咧你可能應該係左手邊係應該睇下上面有冇個 title 係寫住公司工定係或者係本身嗰、個或者同埋隔離外判工會應該會寫住喺度嘅。係啦，原來我唔係睇緊嗰個表嘅，原來我唔係睇緊嗰個表。咦？你繼續講啊！你繼續講啊，因為你可以讀下啲數據。你有冇數據喺手啊？我自己冇啊。OK， 但係大致上都記得係唔緊要，我揾一揾。係啦，睇睇先，因為本身個數據就再，因為就咁表述，大家可能未必明，但係基本上就係一個 double 嘅時間咯，就先揾到大概1倍，即係同我一樣嘅工資咯。OK，嗯哼，咁你哋會唔會長期咁做？其實心理好唔平衡嘅喎，即係我又做咁做，你又咁做。係噶，我哋二奶仔咁樣，咁冇辦法嘅，因為佢哋對上面控制塔對我哋嘅態度，同埋對公司工嘅態度都係唔同嘅。佢聽落去佢哋會有意見表達，人哋上面會接受咯。但係我哋講，就算係對為咗個公事上邊，即係唔好話自己福利啦，淨係為公事上嘅意見去表達，佢哋都會唔聽你嘅。基本上佢講一句，你就跟住行得噶，你唔需要俾意見我咁咯。嗯。好啦，咁啊都好多謝你講咗咁多嘢我聽，你哋講埋先啦。唔緊要，我因為咧，我其實我記得咧，我聽到即係佢譬如頭先你講嘅 HIT 同你哋嘅分別啊嘛，其中一個咧，我聽到啲工友講咧就係、譬如架機咧，其實你未下面啦，同埋側邊都係玻璃嚟噶嘛，咁譬如咧，佢哋因為其實都要好清晰能夠睇到嗰啲工作，即係點樣做，點樣移啲貨。咁但係譬如佢哋啲機嗰啲嘅玻璃嘅殘舊花同埋即係唔清晰嘅程度咧，即係其實佢哋都講過好多次，即係反映過好多次，但係亦都冇同佢哋換。但係其實咧會好影響，第一好危險啦，因為望唔清楚嘅時候；第二就會好辛苦啦。係咪咁樣啊？我有冇理解錯？啱嘅，因為你本身你望落去望都望唔清，咁即係斷估去做。咁下邊有啲船上工人喺度行嚟行去，咁下邊橋邊有啲出架理貨員喺下邊喺行車路嗰度，咁你都望唔清你點樣去做，係咪好危險啊？成件事，因為好多理由去推搪你嘅，係話因為佢話會定期，但係平均如果由佢自己自發性咁樣去處理，就應該係半年咯，或者1年到啦。因為我諗半年到咧，因為平時我都好少撞到佢哋抹玻璃呢樣嘢，加上你直觀咁落去塊玻璃其實一樣嘅。你入邊自己抹都抹啦，咁外邊係一個凌空嘅空間，我哋處理唔到噶嘛。咁有人講咧就話你哋嗰個大小便嗰個問題啊，都係你哋即係去即係魚翅啦，係咁你即係聽個碼頭工人講就話係要需要喺個貨櫃上面，甚至解決埋或者喺個塔機嗰度啦。咁定係但係外判商嗰邊就話其實就你哋自己唔落去貪方便啦，咁好似講到咁嘅意思啦。咁其實係點樣回事咧？我貪方面為咗想快啦，想快係為咗想繼續工作啦。咁作為一個人，點解要喺呢方面快呢？點解我會係咯？真係咁近呢？一個人真係鐵打嘅。咁你大小二便上面本身上面冇廁所啦，咁係凌空咁去做呢樣嘢。咁小便都可以解決呢。咁男士都方便啲嘅。咁如果去到大嗰方面，其實都真係麻煩㗎。長期攞定啲膠袋報紙，咁但係點解要咁高難度去處理呢樣嘢，我都唔落嚟呢？呢樣嘢講得啱嘅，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員工嚟講啦，咁去廁所你最好偷懶嘅時間嚟噶嘛，係咯，即係蛇王嘅時間，點會有人有蛇王嘅時間係唔會去攞嘅咧？其實講唔通噶嘛。我仲爭取到機度，好怪咯件事，一個唔合理去廁所嘅環境，因為本身你都知啦，下邊玻璃，我喺上面開大咁幾唔方便，隔離咗有啲機手又望到你，下邊嗰啲船上可能都有機會可能會望到你。咁件事加上個控制係公眾地方嚟嘅，如果你處理大小二便嘅時候，有咩閃失，有咩甩漏，咁下一家見到你聞到陣味，佢下邊可能就會笑你，可能會唱你噶嘛。我有啲同事有啲花名都係牽涉到呢樣嘢，但係唔可以喺度提啦。OK， 我都可以明白嘅，即係一個人應該有嘅尊嚴，邊有人如果係唔係被逼願意做啲咁嘅嘢啊？咁佢講到個環境可以有得選擇嘅，點解唔選擇一個比較正常啲嘅途徑去解決咧？即係除咗啲內地人過嚟香港亂屙咁另一回事啦，咁習慣啦，可能文化差異啦。係啊，咁但係我就覺得同埋好似你哋喺上面成日做嗰個機，即係成日都做，所以你哋好多人啲隻骨都有問題喎，係咪啊？係啊，因為我哋一上機就耷低個頭，咁係咯。如果唔使試得耐嘅，你哋只要嘗試下動作，彎咗條腰，
耷低個頭望到地下咁樣 keep 住段時間，你應該都感受到咯。加上我哋係長年累月咁去維持住呢個動作咯，個其實都真係有問題。我本身我自己啦，因為有時我自己瞓醒一起身嗰下，會喺脊骨啲位嗰度會有隻硬咗，係起唔到身嘅，要可能等佢3-4分鐘開始舒緩翻先慢慢起到床咯。係啊，即係啲人工俾醫藥費都未必夠。係啊，自己你休息都冇得休息啦。好似你哋都冇噶嘛，即係醫療啊、津貼啊，或者係醫療保險嗰啲都冇噶嘛，係咪啊？冇噶，基本上就你翻工同埋可能啲勞工假嗰啲計俾你咯。你其他啲醫療嗰啲，你話睇醫生邊有嘅？老實講，保險公司都未必接呢種生意，即係佢明知你係咁大嘅勞損下。因為有同事都問過啦，因為呢啲案例咧喺勞工處工傷保險裏邊係未包括到有嘅。OK， 未成案例咯，所以你去 claim 都未必有用。OK， 好啊，多謝你啊，多謝你今日嘅即係嘅時間啊。係咯，最後都我哋會繼續。好想你，不如你講一樣係你最辛酸嘅事，或者係咁耐以嚟最難過啦，喺一個成個工運裏邊，或者係之前嘅事，或者有啲咩再想同啲聽眾啊，或者係市民想講嘅，咁就係咧。本身而家個心態都係正面嘅，咁辛酸就其實都冇咩，但係只不過係想希望資方嗰邊咯，無論 HIT 又好，咁當然 HIT 係首當其衝啦，同埋我哋外判商真係肯直接出嚟同佢哋傾咯，因為佢開會嗰陣時候嘅態度係最面，基本上係完全不放我哋啲同事啊，或者我哋班工人係存在嘅，基本上係由得我哋就咁擺喺度咯。因為接連3見到啲報道話，佢哋都係推搪同埋遊花園咯，即係希望各方面啊，咁當然市民OK， 咁好啦，咁啊今日介入都好緊要啦，市民支持我哋，咁政府盡量釐清個規則，等我哋有傾到啦，係啦，咁都好多謝你啦，就即係願意接受。係啊，我哋會繼續支持你哋噶。係啦，咁都呼籲啲聽眾啦，即係如果有機會嘅話，咁都可以多多關注呢件事。咁如果真係有認同嘅話呢，都可以去到現場。即係我覺得唔一定係金錢上嘅，甚至係你肉體上，即係你個人去到嗰度有一個即係支持呢，我覺得係好好嘅事嚟嘅。支持係啊，冇錯冇錯。即係我自己都去到嗰邊，其實即係我都好難講話到底係佢幫緊我啊，定我幫緊佢呢。我反而去到嗰個真係去到嗰個罷工嘅現場呢。咁我同班工友好開心喎，去唱歌，即係拿起支吉他咧，就咁唱 Beyond 咁，即係反而我喺嗰個位，我先覺得人與人之間嗰個距離係近好多。係啊，其實你都唔使咩嘅，你打個招呼，講聲支持，或者個眼神咁得噶啦。係啦，咁好啦，咁啊今日好多謝你先啦，咁就多謝晒，多謝晒。OK， 好 ，thank you，拜拜。晚安，拜拜。好，拜拜。好啦，咁我哋咧都係時間咧要 call 我哋另一位嘉賓咯噃。定係去首歌先啊？唔去住啊？係啊，佢係啊，要揾佢嘅啦。OK， 好，咁我哋接呢個大家萬眾期待。好，接緊我哋個。好啦，我介紹下先，佢我哋嚟緊嘅嘉賓咧，佢係香港專上學生聯會嘅。Hello，你好，女神你好。Willis 你好啊。Hello，好啊，咁咧我哋而家咧做緊一個直播節目嘅，咁啊我係 Honey，咁同埋食家咧會一齊即係同你傾下偈嘅，咁我想不如咁樣 Willis 你都介紹下你自己好唔好啊？好，我叫 Willis 啦，我係學聯嘅副秘書長，咁就即係今次喺即係呢個即係罷工入邊咧，都已經係即係參與第23日咁樣嘅。點解咧會你哋會即係一班即係學聯或者一班學生，點解會去支持？即係照計係風馬牛不相及嘅兩個群體嚟噶，即係點解你哋去支持佢哋咧？即係其實咧，今次我哋覺得唔係一個普通嘅勞資糾紛啦，即係而係一個即係彰顯咗喺即係不公義嘅社會之下咧，即係到底資本家係點樣剝削一班工人啦？咁其實學生作為一個準勞動者出到嚟都係即係要打呢個財團工嘅人咧，即係我哋嘅命運都係一樣。咁所以即係今次並唔係即係工人自己嘅事咯，即係連學生或者成個社會都係即係關事咁樣咯。OK，我好想問一件好唔關事嘅事啊，因為我一直好好奇你個稱號呢個女神到底點樣？點解俾人稱呼做社運女神嘅？點解會俾人咁稱呼？係啊。我諗係即係搞社運都3年啦，即係3年反高鐵，
開始，咁到一路反政改啊，即係菜園村啊、5區公投啊、佔領中環，跟住又做學生會咁樣，即係可能即係參與嘅密度都比較多咁樣，咁所以俾人咁樣叫咯。唔係，其實因為點解我咁問呢？因為一直我覺得女性參與一啲社運呢就比較少嘅，相對嚟講，特別係行喺前線嗰啲。咁即係你作為一個女性，咁通常會唔會有人話你好暴力啊？咁好咩啊？咁哦。我諗其實都有人話過暴力嘅，咁即係但係即係我覺得即係真理越辯越明啦。即係你譬如你要如果啲人話你擾亂秩序嘅時候，咁我哋就要諗翻即係呢個秩序到底係即係屬於邊個嘅秩序咧？咁譬如碼頭罷工呢件事，都有啲市民即係話我哋即係搞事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即係譬如而家搞事嘅可能係李嘉誠喎，搞事嘅係一啲外判嘅制度喎咁樣。咁所以就即係咪女性都好，其實都會俾人扣呢個帽子咯。嗯。咁我就想問下啦，咁你哋即係之前見你哋有搞過苦行啦，咁點解你哋有啲咁嘅構思呢？嗱，苦行呢就係因為我哋諗住用啲另類嘅抗爭方式去即係喚醒市民繼續關注啦。咁苦行嗰陣係罷工嘅第18日，咁其實即係無可否認，即係市民嘅關注度係下降，同埋即係嗰個罷工基金嘅籌款其實都係跌緊嘅。咁所以我哋希望就透過一啲另類一啲方式。咁透過苦行就行勻香港，即係好多嘅地方，行咗14個鐘，就令到即係市民就知道咗一班嘅即係人係即係做緊呢個罷工，令到佢哋即係繼續知道呢件事啦。咁第二其實就係希望用呢個堅毅嘅方式去同呢個當權者同埋同呢一個嘅李嘉誠講，即係市民同埋學生都會繼續撐落去咁樣咯。咁你哋行嘅當中，即係辛唔辛苦呢？其實即係第一新聞嗰個感受，你哋當住行完14個站之後。其實係真係超級辛苦，即係我記得行到一半嘅時候就已經我哋18個人啊嘛，已經係有人呢，喂，好似係跛下咁樣，係真係好攰，因為我哋唔係就咁普通咁步行啊，而係即係3秒1步咁樣咧。喂，係聽唔聽到？聽到啦。喂，係。咁即係我哋3秒行一步咁樣，即係都真係非常之攰。咁但係即係我哋都諗翻，即係工友佢哋做咗即係10幾20年更加攰嘅時候，咁即係我哋苦行其實真係即係唔算係啲乜嘢咁樣咯。但係因為咧就你都聽到一件事啦，就即係雖然我覺得係愛港力做嘅，有人就話你哋就希望咧從呢啲咁嘅事情上邊就令到自己有一個光環啊。即係當中就睇到自己好似一種好高尚嘅道德情意結，咁啊消費緊呢種社運啦，簡單啲嚟講，咁你哋會有啲咩回應呢？即係對咁嘅講法，係即係我諗啦，就係即係每一件事都需要人出嚟即係承擔啦。咁我即係我自己覺得就即係學生係的確係有一種嘅道德嘅感召力嘅。咁但係你睇下你點樣運用咯，即係如果你運用呢種感召力係一啲我哋值得支持嘅事上面嘅話，係感染更加多人嘅話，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就唔係消費咯，而係即係睇你點樣講咯。我覺得個講法係即係利用呢一種嘅即係可能係學生嘅身份啦，去希望更加多市民去關注，即係有班學生都關注喎，咁不如我哋都即係睇下到底社會發生咩事咁樣啦。咁同埋即係再講學生嘅身位咧，喺社會上面就係即係準備投入呢一個嘅勞動社會，咁佢哋其實係比較有資源同埋時間咧去搞社會運動嘅一班嘅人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我係即係冇需要同佢哋係即係正面交鋒咯，而係即係佢哋點樣演繹，佢哋點樣抹黑係即係佢哋嘅事，我哋係繼續做自己覺得正確嘅嘢咁樣咯。咁我想問下咧，其實當你哋一班即係學生啦，即係行出嚟啦，你哋嘅屋企啊或者你身邊嘅人有冇俾壓力你哋咧？有啲人就有啲人就冇嘅。咁我自己屋企就係真係好支持，因為即係3年前反高鐵開始咧，我媽咪已經同我一齊去集會同埋去遊行啦。咁罷工嘅時候佢都有嚟嘅。咁有啲同學仔佢相對上就係即係屋企可能唔俾佢搞呢啲事啦，即係驚可能俾差人拉，或者驚俾人即係點上咁樣。咁即係因人而異咁樣咯。但係即係我相信即係最緊要就係即係同父母解釋清楚，因為即係當你要出社會說服其他人嘅時候，首先即係要由家庭做起咯。咁但係咁樣做，即係有好多人好家長式啦，就覺得會唔會影響你哋啲成績啊？咁你哋點睇咧？即係知香港競爭幾大？我相信係一定有取捨。即係我做咗學生會1年啦，咁將來做即係而家做緊學聯1年啦。咁我的確我學業係要 defer 半年嘅咁樣。咁即係但係咧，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如果你即係上堂嘅時候你要思考啦，學習係要思考。咁但係思考嘅時候都需要實踐啦。咁其實我即係前嗰幾日同過一個即係城市大學嘅教授陳敬慈就即係傾過偈啦。咁佢就同我講，佢就話
你搞呢啲社會事務嘅時候，其實你比書本學得更加多，並且你嘅實踐係更加有意義咯。咁所以即係我相信有取捨，但係即係平衡之餘，你亦都係即係了解到其實你踏出呢個社會去做呢啲事嘅時候，學到嘅嘢係真係好多咯。Honey 仲有咩想？係啊，我想問下一啲咧感性啲嘅問題啦。咁你咧一路即係接觸咗一班工友咧一段即係成20幾日嘅時間啦，你哋都好密集，即係我一路都有留意啦。你哋即係長期已經同佢哋一齊嘅。咁其實咧你自己即係你自己有啲乜嘢嘅感受咧？即係同佢哋接觸嘅時候，即係有啲譬如一啲你覺得好感動，或者你覺得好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啲嘅事情啊？我覺得即係都真係好深刻，因為即係罷工之前嗰一個禮拜，我已經去過即係碼頭出邊嗰啲天橋嗰度做街站，就係即係叫啲工友去爭取加人工咁樣啦。咁嗰陣時咧，我就入唔到碼頭，因為即係嗰度碼頭係私人地方咁樣啦。咁但係後來入到碼頭嘅時候，即係知道咗呢一個即係封閉嘅國度咁樣。咁然之後再同啲工友傾偈咧，咁其實啲工友咧係因為即係佢哋係唔會向佢哋屋企人吐苦水，因為工作得太辛苦，佢哋更加係假日放假嘅時間咧，都唔會去葵涌，因為佢哋話一去到葵涌就即係勾起一啲即係工作辛酸嘅經歷啦。咁所以當我哋去到嘅時候，佢哋係好似開籠咗咁樣，不停同我哋講一啲故事。咁我最記得有一個就係即係有一個工友咧，咁佢就係即係佢有2個老婆啦，咁一個就離咗婚，一個就即係過咗身咁樣。咁而佢即係老婆，佢而一個女朋友同埋個女咧都喺即係都喺大陸咁樣啦。咁即係所以佢即係孤單一個人咁樣作戰嘅時候，咁即係佢好感激有我哋一班同學喺度。咁即係其實呢一件事咧，即係除咗講咗呢一個嘅罷工人，即係罷工工人嘅即係辛酸之外，亦都係即係反映到即係其實學生同埋市民對佢哋嘅支持係有幾重要咯。係。係啊，我都可以證明啊！即係每次落親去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即係又唔明啊，或者我哋關心啊，同佢哋傾偈又好啦，即係佢哋咧會好肯講佢哋嗰啲事情。我好相信咧，個去咧，佢哋都講過好多次，但係佢仍然咧，即係好有耐性咁講。我覺得裏面好 warm 啊，真係非常之感動。係啊，我落到去嘅時候，因為我都同2個大學生一齊落去嘅，咁佢都話其實好多。佢哋已經習慣咗，好似一開始其實唔係好識表達，咁但係後尾講下佢都好識表達。但係我都覺得係佢仍然願意同我哋去傾偈，俾我哋了解翻件事發生緊啲咩事。同埋頭先都講過啦，同你一齊唱歌啊，或者一齊去傾偈啊，其實嗰個感覺令你覺得人與人嗰個距離更加之近啊。係啊。咁我都想問下咧，我補充2句，係就係即係今次咁樣即係同佢哋傾偈之餘，即係除咗傾偈之餘啦，佢哋更加係即係幫佢哋係以後夠膽講，即係佢哋壓抑咗10幾20年，咁我估咧即係即使完咗呢個工潮之後咧，即係有一啲不合理嘅待遇，佢哋都夠膽講出嚟，向呢個即係當權者去即係反映翻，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即係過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同埋都想問下你哋啦，就即係而家件事咧就仲喺度一直咁拖緊落去啦。咁你對而家呢個情況有啲咩睇法？又或者會唔會有啲咩嘅策略進一步地抗爭呢？其實即係有個後援會啦，就係即係罷工第2日即係成立咗。咁即係透過呢個會議，即係我哋每一次都會去傾翻個策略同埋形勢咁樣啦。咁我諗而家嘅形勢其實即係罷工嘅人數即係都係即係 stable，都係400幾人嘅。咁即係但係即係我哋希望係更進一步咁，即係叫啲公司工繼續去可唔可以加入罷工嘅行列咁樣。咁其實而家資方嘅態度都非常之強硬啦。咁所以我哋就係將一個即係工潮咧就擴展到一個全民運動。即係我哋希望係即係令到好多市民都即係理解到佢哋都係受緊李嘉誠嘅剝削，又或者係即係除咗呢個碼頭工人之外咧，其他嘅人咧佢哋嘅工資都係即係俾人即係壓榨緊啦，又或者係即係罷買一啲百佳啊、豐澤咁樣，即係去令到李嘉誠呢個王國係唔可以再係咁壟斷性咁喺香港。所以即係我諗呢個係一個戰線嘅提升，我哋係需要，並且而家係做緊咁樣。咁會唔會有啲情況下，你會發覺個軍心散咗？因為都經過咁長時間抗爭，無論市民嘅熱誠或者工人方面嘅壓力，都有不斷地增加嘅。其實軍心散呢個係即係嚟到第23日都即係可能係無可避免咁出現啦。咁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雖然我有時咁樣諗，會唔會係咁樣咧？咁但係落到現場又發覺，即係佢哋唔係咁樣嘅喎，佢哋係真係好團結。咁即係我好慶幸，即係譬如之前屈臣氏罷工，又或者係呢一個嘅即係電梯工人罷工咧，佢哋都係即係
好快就俾人分化咗。但係今次呢一次嘅即係罷工，佢哋即使用好多分化嘅策略，即係譬如前嗰幾日啦，呢個培記同埋即係聯榮嘅外判商不停打電話去叫罷工嘅工人去開工咧，佢哋都係即係冇一個係即係復工咁樣。即係我覺得其實嗰個事係非常之好咁。嗯。好啊，咁好啦，我都驚即係阻你啊！佢哋開緊會啊，我聽聞。係啊，我都知道你啱啱呢個時間開緊會。係啦，咁都唔阻你開會啦，都好多謝打上嚟啊，係啊。好。好啊，咁啊，多謝你先，咁啊，下次有機會再同你傾偈啊。好，拜拜。OK，拜拜。好啊，雖然都好短啊，咁都聽到好多嘢。咁我成日都覺得咧，其實學生係咪即係死讀書有用咧？又或者係？即係我唔係否認讀書個功能啊，但係讀書為咗啲乜呢？有時候都調翻轉頭。當然喺個社會嘅制度之下，其實學生都一個簡單啲嚟講被壓榨，壓榨嘅未必係佢嘅人即係薪酬啊，而係壓榨緊佢自己發揮個空間。即係學生其實冇得揀，佢點樣去即係選擇啲咩行業啊？好似啲人文科學嘅行業，其實你發現出到嚟呢，其實係好難揾到食。但係你又去到冇聲咩？係咪啊？有冇聲啊？而家喂？喂 ，hello， 冇聲 ，hello， 有冇聲？各位聽唔聽到？你哋喺 chat room feedback 下我哋。係有冇聲？而家大家聽唔聽到聲？喂，我啱啱斷一斷啫。OK， 咁啊就講翻啦，嗰件事就係頭先講係咩呢？係咯，即係好似一啲人文科學嗰啲咧，其實就好少人去讀嘅，因為你出嚟發覺揾唔到工啊嘛。咁你變成你一個學生，其實喺個教育機制裏邊變成咗咩？就係一個專才培訓嘅中心，即係就簡單嚟講，即係職前培訓啦。咁佢哋其實出嚟社會呢，就成為咗一個維持呢個資本世界運作嘅其中一粒螺絲。咁佢係冇自我嘅，一粒螺絲你仲談啲咩自我呢？咁佢都係符合去翻嗰個 fit 翻個位嘅啫。咁我自己都會覺得聽頭先嗰個女仔講嘢啦，即係女神講嘢啦。你係好難揾到啲真係讀大學畢業嘅人呢，係可以有咁能言善道，係可以咁完整地將一啲信息咁完全去 present 出嚟。即係頭先聽佢講嘢，我都一額汗噶嘛。即係除咗 Honey 之外，揾唔到人勁過佢噶啦。咁讚下你先。所以我都覺得係追求，可能佢哋當然要付出代價啦。咁你仍然要問一個問題：到底點解佢哋要付出啲咁嘅代價？咪貪好玩、貪過癮呢？即係你要記住一樣嘢，即係香港嘅競爭性咁大，你都知道升好多嘢即係如果佢係大學嘅時間，佢係用咗啲咁嘅時間去做一啲咁嘅事嘅情形，佢哋係付出唔同嘅代價。甚至學民思潮嗰班，我更加有啲中學生啦。中學生你知道香港啲會考制度幾咁恐怖噶啦，本身就行緊一個精英制度噶嘛。咁佢哋都抌出嚟，其實係甚至係賭上佢哋嘅未來，都為咗香港呢班嘅人去做一啲嘢。其實我哋有時候調翻轉頭，我哋呢啲我又唔係好有錢，我真係好鬼窮嘅咁，即係都叫舒舒服服生活嘅人呢。其實我哋反而就唔願意去即係企出嚟。有時候講代價講到好勁咁呢，其實講真句啊，出嚟嘥你少少時間，講咩叫代價啦？即係你講出嚟都俾人笑啦。即係喺以前個年代，你又唔使死，又唔使啲乜嘢，你淨係嘥少少時間出嚟同人傾偈，分分鐘自己得着嘅嘢仲多，你都可以有呢個。即有個咁嘅支持行動，但係我哋都唔願意做嘅時候，我哋反而調翻轉頭質疑啲學生做咩唔好好地讀書啊咁。咁到底我哋係即我哋自己個人性有時候發現去咗邊呢？有時候嘅人情味又去咗邊呢？反而喺我哋自己身邊係揾唔翻咯。係啊，咁呢個我自己少少體會，因為落到去同啲工友咧，真係好鬼死汪嘅。即係佢哋聽佢哋嘅故事呢。有好多嘢，我以為係嘅嘢呢，佢哋會幫我補充翻，原來唔係嘅。咁我自己知道嘅嘢呢，原來係有啲嘢錯誤嘅。即係我都問其中一個人，佢話點解要咁樣做？其實佢話發起一個工運呢，咁當然啦，薪酬會增加啦。咁如果你話其實個薪酬增加個制度唔變呢，其實冇分別嘅。即係個歷史會不斷地重演啊！即係成個制度，即係可能好一排啦。咁過一排之後又發生啲咁嘅事情，咁係咪又整多次工運呢？但係另一個問題就可能佢哋會，即使個制度變翻好，佢哋可能俾人 blacklist 咗。但係你話佢哋其實有啲人去分享嘅時候，我其實幾感動啊！我都相信嗰刻佢講真心，就係佢話為咗下一代着想，為咗一啲同佢哋一樣讀唔成書，去咗碼頭做嘢嘅後生仔，佢哋入到呢行嗰個薪酬或者嗰個工作環境嗰個待遇嘅着想，
即係你點可以話即係連一個工人都願意咁樣去諗佢哋嘅下一代，咁我哋其實反而係好少去諗呢啲咁嘅問題，亦都我覺得係佢嘅故事係補足咗我生命自己嘅故事。有好多嘢我發覺我，即係我成日覺得係即係無論係我自己喺工作上面啦，去侍奉上啦，咁有時返教會我都好多掙扎，到底我咪啲代價係咪我願意付得起嘅呢？但係每次我落到去呢啲咁嘅弱勢社群呢，你話去到嗰啲派飯啊，去深水埗裏邊啊，見到啲露宿者啊，又或者去到啲碼頭工人，甚至見到學聯啲學生，我會問一個問題，其實有咩代價我係付唔起嘅呢？即係其實我諗唔到噶咯。即係佢哋咁樣都願意落到去，我有咩代價我係付唔起嘅呢？即係我即係成個心情會調翻轉頭，我覺得我自己係更加不堪咯。即係調翻轉頭去到嗰個環境之下，咁我覺得係即係一個改變緊人哋、幫緊人哋嘅時候，我改變緊我自己嗰個生命咯。係啊，即係我好少講啲咁感性嘅嘢，通常我講靚女噶嘛，係咪？咁啊，當然啦，咁唔係啊，你成日都講感性嘅嘢㗎。係咩？咁我都發覺原來碼頭工人有啲好靚仔，好似阿天哥成日話你懶感性啊嘛，你唔記得咩？咁唔係點識到女仔咧？不過咧，確實我覺得咧，真係好鼓勵大家咧，即係我哋其實關注我哋身邊嘅事，可以有好多嘅方法。當然啦，即係最好嘅方法就係親身你可以落到去佢哋當中啦。但係咧，其實我覺得起碼我哋有冇咁多嘅新聞，我哋有冇留意下嘅咧？我哋有冇去睇下，或者我哋唔好嘥咗我哋個 Facebook，我哋即係淨係貼啲即係食嘢相啊，我哋去玩嗰啲啊，而我哋可唔可以轉載下呢啲嘅消息嘅咧？咁我好鼓勵大家。其實佢哋有自己一個嘅專頁嘅，叫做碼頭的辛酸。咁樣咧，好鼓勵大家咧，即係 at 咗入去，咁去睇下咧，即係其實佢哋每日都有 update。有一啲係資料性嘅嘢，有啲咧係最即係當時佢哋嘅情況嘅。咁起碼我哋攞一手嘅資料去即係去了解。我覺得咧了解係即係第一步啊！你了解，然後你開始將你個消息發放出去。你唔好以為啊，我好似見到好多人都喺度 post 緊，其實啲人都睇到。我想話唔係㗎，因為我發現呢，即係你有嗰班朋友佢睇到之後，但係呢係有啲朋友係完全接觸唔到呢啲，佢係靠你呢 forward 咗個資料出去嘅時候，佢就能夠即係睇到。咁所以呢，我哋都可以利用下呢啲咁好嘅工具咯。咁當然我成日都繼續都鼓勵啦，即係親身落去。譬如而家喺即係中環咁方便嘅地方，大家真係可以經過嘅時候，去同佢哋傾下偈。其實我想話俾你聽，即係埋去同佢哋傾偈係咪好似好怪咁？你唔使嘅，你埋去咧同佢哋笑下，基本上咧佢哋都會回應你，同埋咧就可以你自己問下佢冇我第一次嚟㗎，就想嚟支持你。其實咧你已經可以打開咗個話題，佢哋非常之 nice， 個個都好 nice。所以咧其實真係好鼓勵大家，即係親身落去撐佢哋咯。OK， 咁啊，再講落去嘅時候，咁都去一首歌先啦。咁就係 Honey Honey 揾俾我嘅，就係一首都幾有意思嘅歌，亦都係近年，我覺得係揾到啲良心歌叫做，咁啊叫謝安琪嘅《最好的時刻》。哦，你好啊！咦 Honey Honey 唔見咗嘅？係啊 ，Honey Honey 食飯咯。我喺度啊，我喺度，我瞄咗咪啫。係啊，咁啊接聽咗呢個，有冇人估到邊個？應該都估到 Hello Kitty 嘅電話啦。咁係啊，咁咧就其實咧我第一次落去碼頭咧，咁就係 Hello Kitty 帶我去嘅，咁就印象好深刻啦。咁其實你自己落咗去好多，咁都想聽下你分享下翻呢，即係你自己去到當中咧，你見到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你有咩感受嘅？即係或者你係講唔講得你職業㗎？得嘅，係啦，即係作為一個傳道人嚟講啦，即係你自己有你係牧師啊，係咪？傳道仔咯，我係傳道仔啦。咁啊，你自己嘅感受又係點咧？即係從信仰角度去睇，又或者係即係對成個教會對呢件事嘅態度啊？咁不如首先講咗最初就落去嘅時候啦，其實可能都係同一班朋友落去嘅咁樣，咁聽好多工人嘅分享啦。我係最初第一頭嗰幾日我都冇去嘅，我係大概第5、第6日先去咁樣啦。咁去到嘅時候咧，其實
啲工人咧已經可能去同啲市民啊講咗佢哋嘅情況，講咗好多日㗎啦。咁我記得我最深刻就係第一日去嘅時候咧，佢哋把聲已經沙晒嘅。咁但係咧，見佢哋沙晒咧，都仍然好竭力咁樣咧，好想同人分享佢哋嘅需要喎咁樣。咁記得第一次去嗰陣時咧就好黑掹掹嘅，咁其中咧有個工人咧就要攞住自己個手機啦，咁即係去分享嘅時候咧就喺度照喎，咁又攞啲電筒咁樣啦，咁嗰陣時係好黑嘅咁樣，咁見佢把聲又沙晒啦，又講佢哋嘅需要啦，我記得好震撼就係其中一個工人咧講到佢點樣用個姿勢去操作嗰個機嗰一刻咧就覺得又見佢個頭，即係個條頸烏低咗啦，個動作啦。咁佢就話佢原來一直都嘅工作咧都用呢個 pose 咁樣啦。咁我嗰刻咧就諗緊，哇！你叫我用5分鐘咧，我都頂唔順啊！即係個頭要烏低啊咁樣，即係何況佢哋要咁長時間咧咁樣。同埋另外一樣好深刻嘅就係其中有個工人分享咧，佢哋就要吊啲貨櫃咧喺架船度吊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佢哋係會俾船上面嗰啲濃煙咧供住嘅。咁最令到我深刻就係佢話竟然咧原來咧要用好多個口罩咧先至可以擋一擋，即係咁依擋下啲煙嘅啫。但係嗰啲口罩都要自己俾錢買喎。咁我就覺得唔係啊咁樣，其實對身體咁唔好，點解連個口罩都要自己俾錢買嘅咧？即係咪外判工就比較即係個價值就低啲咁樣？即係反而係真係HIT 嗰啲就即係福利就好啲咧？咁我覺得比較吊詭嘅。同埋另外有聽翻啲工人啦講翻佢哋平時好少同仔女相處咁樣啦。咁其中一個工人咧就講話佢朝頭早咧翻工嘅時候咧，個女咧就未起身啦。到佢放工嘅時候咧，個女已經瞓咗覺噶咯咁樣。咁佢話有一次就係突然間好驚覺自己個女高咗，自己都唔知咁樣咯。咁我都覺得係點解一份工要搞到連同啲子女相處嘅時間都冇，連可能佢話都要過幾2個星期先可能見過個小朋友咁樣。咁我就覺得。點解好似佢為咗香港服務咗咁多喎？因為碼頭個經濟其實佢哋都有份嘅，但係反而其實就剝削咗佢哋嘅家庭生活啊，或者係佢哋同太太啊、子女嘅相處啊，甚或乎咧佢哋失去咗佢哋個健康㗎喎咁樣。咁其中一個工人就係講到好想，即係佢好想喊嗰個感覺咧，佢冇喊到啦，當然都。我就覺得一個男人咧要去到咁激動咧，咁即係佢一定好委屈啊！咁佢做個動作出嚟，同埋佢點樣好似即係成日好似玩過山車咁樣，條腰會戳住啊咁樣。因為佢話原來好要規定1個鐘頭裡面要吊幾多個貨櫃嘅咁樣。咁喺嗰個過程個裏面咧，我就覺得啊，其實好似咧。佢困咗喺嗰個籠嘅裏面啦，去操作啲機器啦。但係咧要同時間咧去比賽嘅喎，又要驚即係俾人話佢啊。咁又要擔心會唔會真係有危險啊？佢哋都話其實佢哋好大壓力嘅，因為樓下所有嘅即係嘅人嘅生命咧都係喺佢哋手上噶嘛。咁變咗佢哋都好要聚精會神啊，成日都要處於好安全嘅狀態去工作。其實我覺得好 tense 咯。咁可能其實咧，嗰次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其實如果你冇親自聽佢哋講佢哋嘅需要咧，你真係唔會知嘅喎。咁可能從表面嘅報道就會覺得，都18,000,9蚊人工啦咁樣，佢哋仲想點啊？但係當你好仔細聽到佢哋其實點樣受剝削咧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好想為佢哋即係做啲嘢咁樣咯。咁可能有啲教會嘅弟兄姊妹啦。佢哋就會啱啱我前幾日咧就有個弟兄姊妹問咗個問題喎，佢話Hello Kitty 你又去碼頭啊，又去做平等分享行動，其實你會唔會啲時間冇晒啊咁樣啦？咁或者會唔會你搞到自己好似好忙碌咁樣啦？咁但係咧我自己都會諗緊一樣嘢，就係其實都係去咗幾次碼頭啫咁樣，咁其實。都好坦白咁樣講，我都係就係去現場嘅啫喎。但係啲工人咧就係
要去好長時間喺度抗爭啦。咁我對上去嗰一次咧，就其中一個工人都同我講，佢話其實佢哋都覺得好疲累嘅。咁可能有啲人就會，即係其實佢哋都好擔心一樣嘢，就係會唔會咧，好似又依家唔使做喎，就咁喺嗰度去抗爭，咁就有千幾蚊咁樣啦。但係佢哋話其實佢哋好大壓力，好似就乜都唔使做，驚俾人個感覺就係好似好坐喺度就可以攞嗰1500蚊啦。但係其實咧，我即係同佢哋傾偈嘅時候就發覺，其實佢哋都好辛苦嘅，因為日日都唔知做乜咁樣啦，喺度要收啲資訊啊，又要好多人問佢哋嘢，重複又咁講啦，同埋都去到20幾日啦咁樣。呢個我都明喎，咁即係作為一個男人咧，即係冇乜事，邊個願意攤大手板咁喺度問你攞啊？仲要日日俾人喺度閒言閒語。係啊，佢哋都係咁樣講咯。都係好大壓力㗎咁樣，即係反而都會覺得我哋信徒可以為咗佢哋做啲咩嘢咧咁樣，咁可能就其實講真，即係佢一去咧，反而係打攪佢哋，我覺得。但係可能就係會成為佢哋一個好大嘅支持咯，即係佢哋都講話我哋去係佢都會仲覺得有市民去支持佢哋咁樣啦，同埋我反而覺得咧，佢哋好有人情味喎。咁我其中咧去到我嘅第2晚啦，我去啦，咁咧我就搭的士啦，咁我就拎住20零個豆腐花咁樣啦，就其實即係拎唔得太多啦，咁我就喺架的士度咧就唔見咗個手機喎咁樣啦。咁我去到咧，我初頭都以為係會唔會喺現場唔見定係點樣啦？咁我醒翻起係的士嘅。咁其中呢個工人咧，我真係有成5、6個工人啊！即刻咧攞個電筒咧喺度周圍照喎。咁佢哋本身嗰啲帳幕下面咧係有嗰啲板咧就晾起咗噶嘛。佢哋又喺度咧揾啲嘢又撩啊，又即係想企圖幫我揾翻個電話。我就同佢講話唔好意思啊，即係唔好打攪你啦咁樣啦，即係好似麻煩咗佢哋。竟然咧，嗰個工人同我講翻，我唔好意思啊，真係搞到你唔見咗個電話。咁其實係我唔小心嘅。呢個都係喎，嗰時咧我哋就去探個工人啦，跟住去完之後我哋碼頭走啊嘛，咁我哋又唔係好識路啦，咁就哇！我見到個工人咧係追住我哋追出到去，即係行咗2條街，佢都仲追緊，即係好驚我哋行錯路咧。咁即係我未感受過啲咁奇怪嘅嘢嘅，係啊，嗰刻我就覺得個人情味其實真係好重。係啊。即係發覺呢樣嘢都係好互動嘅咁樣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都聽完佢哋講咧，我都覺得係好重要嘅咁樣。其實佢哋好需要將佢哋嗰個需要去講出嚟咯。因為佢哋都發覺其實冇人會知道佢哋好多內情嘅咁樣，同埋最重要佢哋點解依家肯願意去講咧？其實佢哋都本住，即係佢同我講話本住都冇一份工噶啦，可能最壞嘅打算咁樣啦。但係點解佢堅持去講啦？佢就都係好震撼我喎。上一次佢同我講話以前啦，我咧見到啲人咧去抗爭啊，去即係電視上面啊，有好多啲爭取一啲嘢啊，佢都會覺得點解啲人去遊行咁無謂㗎？你翻屋企去行下街，同啲仔女去食下飯仲好過啦。點解咁無謂要做埋啲咁嘅嘢咁樣？佢話喺以前嘅角度咧，佢都係咁樣睇喎。但係當到佢哋真係去為到一啲公義去發聲嘅時候，佢就明翻以前佢覺得啲人好無謂，但係其實就好重要咯。咁佢哋就話經過今次事件，佢哋對呢個社會留意咗啦，同埋會知道啲人去遊行啦，或者去示威嘅背後嘅意義啦，咁樣都係想為到個社會係爭取多啲嘢。咁佢哋都話其實好艱難嘅，不過佢覺得就係由佢哋開始去發聲，就希望可以透過今次嘅事件啦，影響更多嘅公眾咁樣啦。咁所以其實當佢哋願意去做呢一步嘅時候，有市民去探佢哋或者回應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對於佢哋嚟講係好大嘅支持啊咁樣咯。咁你作為一個傳道人啦，咁你教會嗰度有冇人去支持佢呢？咁定係即係其實我覺得呢近排個事件幾諷刺，一邊就碼頭工人啦，咁一邊就係即係布浸嗰度就搞嗰個籌款晚會啦。咁兩邊完全係講緊即係好極端啊！一邊講緊3億建堂，一邊係講緊工人壓榨。咁你點樣睇呢啲事呢？其實講翻即係碼頭工人啦，咁我都發現
都好多弟兄姊妹鬧李嘉誠嘅喎，或者鬧 HRT 啊，即係佢哋都會覺得佢哋係剝削嘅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喺 Facebook 裏面咧，通常見唔見啲人去討論呢件事咧咁樣？咁我覺得普遍嘅信徒嚟講，都比以前係多咗嘅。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企出嚟咧咁樣？咁我暫時就唔係好覺咯。但係就有見過啲 Facebook 有啲信徒就話咧覺得李嘉誠嘅業務咧實在太廣泛啦，喺香港，即係你點都會碰到一飯嘢咁樣。咁佢就開始留意，就覺得咧盡量都唔幫襯啊咁樣啦，即係都想幫襯翻啲小店啊咁樣啦。咁都會喚醒一啲信徒嘅，但係就我又覺得暫時未話真係見到好多 Facebook 會講咁樣咯。嗯。即係碼頭工人，咁反而咧就報浸嗰單嘢啦，咁我就覺得咧都係分兩派嘅，咁有啲未即係覺得好離晒譜啊，成萬蚊一個位啊咁樣，咁都見到有信徒討論嘅嘛，咁都有兩邊咁樣咯，咁但係反而我就覺得喺社會議題上面，其實依家開始多咗信徒有回應嘅，咁反而就我都覺得係多咗一啲基督徒去碼頭去即係支持啲工人咁樣咯。嗯，係啊，我都發現咧，即係譬如我長期，即係都唔係長期，即係我去咗六七次咁上下啦。即係其實咧，我發現咧，次次去咧，我心諗啦，即係再去應該少啲人啦。再去會唔會冇人咧？唔係，真係咧，仲要嗰段時間真係大雨到爆炸，佢哋啲幕咧冧晒咁嗰啲時候。其實啲人可以走噶嘛，唔係喎，好多人去探，好多人去即係去探佢哋啊，支持佢哋啊，甚至連佢哋嘅屋企人啊，即係嗰個環境其實真係惡劣嘅喺嗰個時間。咁我覺得咧，呢啲就係同埋咧喺個過程裏面，成日都會見到一啲小嘅群體咧，係即係去煲糖水啦、煲湯啦、即係煲涼茶啦。全部都唔係啲咩大嘅機構，不過可能乜乜街坊福利會啊，唔知乜乜團，咁啊甚至係澳門又有啦，即係其他都有。咁我就覺得咧，其實我諗係喚醒咗，即係大家其實都知道咧，其實佢哋做緊乜嘢啊？即係如果你有留意嘅時候，就會知道佢哋做緊乜嘢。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其實大家真係好需要留意下我哋身邊發生嘅事，點解可以即係譬如我身邊真係有好多嘅朋友。唔認同啦，即係唔認同，覺得通常即係就覺得點解唔一人讓一步咧？人哋都有啲，即係你知啦，佢哋資方嗰邊做咗好多即係嗰啲即係點講掩人耳目嗰啲，譬如出宣傳啊，唔係出廣告啊，或者喺接受訪問嘅時候，即係話其實好願意啊，但係轉頭其實佢點樣又話肚餓，又話去廁所嗰啲咁啊，行後門走鬼咗呢啲。其實又冇報道嘅喎，咁但係咧個問題，啲人就會覺得，係你哋做咩又唔出現啊？點解唔好好地傾啊？點解唔可以讓少少啊？係咪整到人執晒粒先 OK 啊？咁我覺得呢啲真係我覺得真係好揦渣，你知道？即係同埋實在係好過分啊！即係你唔係親身接觸，你又點知道係咁咧？我想講翻件事咧，即係我去嗰日咧就同一個碼頭工人傾偈啦，咁好似叫西哥，咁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咁。因為我哋成班都係基督徒，我發覺即係同佢傾偈個班，咁後尾再同佢傾下咧，咁問佢，原來佢都係基督徒，佢話佢全家都係基督徒，咁我就諗啦，咁即係你知我啲咁批判性嘅人咧，咁成日都諗你話你係基督徒啫，咁會唔會即係你話係嘅咧咩咁？即係我啲好衰嘅思想嚟噶嘛，即係我太冇計，我成日諗你太咩，跟住再講下嘅時候，我又調翻轉頭諗，佢一個咁嘅人。翻工咁嘅時間，佢邊有時間翻教會啊？邊有教會可以容納到佢係可以過到一個正常嘅信仰團契嘅生活呢？即係我反而調翻轉頭諗呢個問題，即係點會有教會願意去即係咁嘅時間？你唔好話翻教會啦，瞓你都冇時間啦。我聽佢就話每日朝早見個女一面啊，有時候要翻去，即係聽到好淒涼。佢見個女一面，好似即係明明住埋同一間屋企，但係要翻去見佢一面啊！咁我覺得係即係到底係點一回事呢？咁禮拜日係咪要翻教會定點？定係有一個家庭樂嘅時間？有時候當然其實我唔知佢有冇翻教會嘅，可能佢有嘅，依然有堅持嘅。但係我都係諗呢個問題，都其實有時候我覺得係某程度啲基層嘅市民呢，佢揾食已經好困難嘅啦，即係翻唔到長期過到個正常嘅教會生活呢。
有時候又覺得佢哋唔屬靈啊，又覺得佢哋點啊，咁我會覺得係即係未免對佢哋有啲唔公平咯。我覺得呢件事。咁啊，Honey Kitty 咁啊，Hello Kitty 啊，咁多謝你打上嚟先啦。咁啊，另外就我想接埋另一個聽眾，因為佢話佢曾經做過 HIT 好似。好，咁我就多謝你先。OK， 拜拜。好啊 ，thank you，拜拜，拜拜。好，翻嚟節目啦，咁啊都想講另一樣嘢啦。就呢排咧都見有人咧就提出個論點嘅，就話佔中又好啦，碼頭罷工嗰單事情又好啦，咁就話癱瘓嗰個經濟啊。Honey 係咪度啊？咁即係話佢哋癱瘓嗰個經濟咧，就令到即個社會運作唔到啊，即係想拖垮香港嘅經濟。咁我覺得呢個論點有人就反駁得好好嘅，咁我借用嘅啫。咁就話出埃及記咧，咁摩西佢出紅海嗰陣，咁啊帶領班以色列民噶嘛。咁以色列民喺埃及地咧就係一個奴隸嚟嘅，即係當時嘅生活就麻麻地咁啦。咁就耶和華為咗解救班以色列民，就叫阿摩西就帶領佢哋出埃及地，咁去到迦南地，即係流奶與蜜之地啦。咁啊當中裏邊咧，咁其實有冇諗過問題就係其實嗰班以色列人出到嚟，咁埃及嗰啲僱主啊，咁咪冇咗啲工人，冇咗啲奴隸使咯。咁你係咪破壞緊埃及嘅經濟先？咁如果係咁嘅話，我哋係咪應該反對摩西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咧？咁我覺得呢個係搏得幾硬嘅一件事嚟嘅。咁好啦，咁我而家想接佢話佢叫李茶喎，咁我叫李茶，咁啊入嚟啦。咁頭先原來佢就俾貓食咗，咁係啦。Hello， 到啊，聽唔聽到 ？Hello， 好細聲，對咪少少可能要。聽唔聽到？聽到，好少少啊。係啊，我聽唔到自己把聲，因為我喺嗰度。哦，唔緊要，你唔使聽到你把聲，我聽到你把聲得噶啦。OK， fine， 係。係啦，咁就哇！你打入嚟怕唔怕俾屋企人知道啊？閂咗門啊，唔怕。OK， 隻貓陪住我撞打唔怕。係啦，咁咧就你話你以前係邊啊？係 HIT 員工係咪啊？係啊，冇錯。哇！即係俾人掟招先。唔係10年前噶啦，講緊10年8年前噶啦。咁有啲咩內幕爆咧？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員工，咩爆啊？係啦。冇爆啊，冇乜嘢爆，不過可能就我所理解咧，其實有啲嘢我知地嘅，裏邊比可能出邊知得多少少嘅。唔係你哋可以問嘢嘅，我嘗試即係就我嘅理解去答啦。即係頭先你有冇聽成個節目定係？大部分啱啱15至10分鐘前出去幫隻貓清潔啫嘛，跟住啱啱翻入嚟，所以 miss 咗啲啫。OK， 咁你聽嘅過程裏邊咧，你對？聽咗咁多嘢，你認為係真定係假，定係真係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咧？咁大部分都係事實嚟嘅，大部分都係事實。咁有邊部分唔係事實？即係部分唔係事實啦，係啦。點講咧？其實唔止係講頭先嗰位工友講嗰樣嘢啦。其實有啲譬如傳媒啊講報道嗰啲判上判啊，其實某部分係啱嘅。To be honest 真嘅，但係有部分係佢背景，即係可能大家唔清楚咧，令到可能即係令到件事深咗啊，令到佢對於和黃嗰個點講，唔係好難解釋啦。我試圖咁解釋啊，譬如我舉例講判上判嗰件事件咧，你記唔記得咪有中間咪有啲富大啊、成功啊嗰啲 Sakoma 嗰啲咧，有冇印象啊？有。係啊，當中其實咧，因為我自己喺裏邊做嘅，我亦都我其實喺中流嗰邊轉過去嘅，我好清楚佢哋裏邊啲發展嘅。其實中流咧同和黃咧叫 HPH 啦，嗰個 group 啦，其實喺我冇記錯係大概係2000年，係後期先買咗佢嘅 HPH group 買咗中流作業嘅 ，OK， 而中流作業之下咧，其實本身之前已經收購咗富大同埋成功嘅，OK。不過喺 HPH 收購之前 ，OK， 聽清楚咯，收購之前，其實富大同成功已經同 HIT 有半頭工作噶啦。你明唔明到個時嗰個時間性啊？其實一路有判嘅，係 HPH 即係成個和黃股係未買佢之前已經做緊噶啦。而可能當時係兩個冇關係嘅。OK， 即係出邊有人嘅論點就係話收購嘅目的係為咗即係方便減輕嘅利益，咁即係收購咗之後先自己接翻外判，好似扯貓尾咁。嗰個論點就係唔成立嘅。
又未都唔成立嘅，之後佢冇處理啦，只可以咁講。跟住佢收購埋啦，咁啊順手做埋啦，真係係一路繼續做翻咯。係去到近年啱啱聽嗰個咁嘅主席講啦，依家 HIT 嗰個新主席係啦，所以令到佢即係啲俾人覺得潘上潘，其實不嬲都存在嘅，係佢未兩間公司未喺一齊嘅時候，未買佢之前已經有噶啦。嗯，你聽唔聽得出個 meaning 嘅分別啊？有分別嘅呢度。係啦，所以你話佢係咪判上判咧？係個現實係嘅，依家好似係嘅，但係其實喺未買佢之前，其實佢係判頭嚟嘅啫，同佢係冇關係嘅。即係可能個主動性就冇咁高，就類似將計就計嗰個意思。冇錯啦，你依家咪即係入晒佢數，好似又即係呢啲咪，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依家你咪入晒佢數，好似過分咗。嗱，我唔係為佢講嘢，我只係從我嘅理解同埋個客觀啲咁樣講翻件事啫。嗯，咁你做嗰時候，會唔會又知道啲工人又發生啲咁嘅情況嘅咧？知嘅，知地嘅，其實真係好苦嘅。我講少少或者 share 少少其他啦。我聽到或者我知道嘅啦。我都聽過曾經啲判頭工人咧，我哋叫佢個姑爺嘅，其實唔會呢聲嘅，姑爺唔會做姑呢嘅。佢哋咧其實真係點講咧？真係嗱，我用翻佢哋個說話，我聽翻出嚟，我分享翻。佢哋話覺得自己條命賤啲嘅，因為咧一打風落雨啊，惡劣天氣咧，其實危險噶嘛，個危險即係啲工作係危險咗嘅。平時佢哋咧 HIT 自己啲員工咧就翻嚟嘅 call 晒翻嚟嘅，所有危險嘅工作，譬如要拉嗰啲叫咩風帶啊，即係打風咧，要有啲佢哋叫吉軌咧，即係冇嘢嘅軌咧，佢哋冧到好高噶嘛。可能有風嘅時候可能會扯落嚟，所以要拉風帶，就全部咧要啲判頭工人做。嗯，你明唔明意思啊？所以你即係同一份工我就賤啲。Exactly 啦，即係好似即係佢哋嘅心態話你條命 HIT 啲人員工即係做同一樣嘢嘅啫嘛。其實平時係但係佢哋即係喺呢啲惡劣情況下，全部揾晒佢哋出去做。佢哋即係呢啲咧，其中即係少少呢啲啲片段咧，可以分享翻俾你聽。所以係慘嘅。OK，而如果講另外一樣嘢，講個工資問題啦，我其實唔 exactly 知道佢幾錢嘅，我唔係做嗰邊嘅，我唔係管理佢哋嘅。OK， 但係我所理解，即係以前一路落嚟咧，其實判即係初期即係外判啦，初期外判其實以前啲工人我所理解係全部 HIT 請嘅，跟住有部分人咧就走咗啦。OK， 跟住就判翻俾佢哋form一間公司，O 唔 OK 啊？嗱，個環境，而當年咧，其實講緊我諗係80-90年代啦，我唔係 Sally 啊，80-90年代，佢哋其實人工相對出邊其他工種係高嘅，呢個係真嘅，講緊當時當刻個人工種係高嘅，不過 OK 時移世易啦，去到即係2000年啦 ，OK 我走咗。有啲嘢真係變動咗 ，HIT 嗰啲管理真係收緊咗好多。我嘅理解，即係譬如頭先啲工友講啦，以前可能3人輪兩機啊，依家可能2個要輪兩機，哇工作時間多咗，其實真係而人工咧不加反可能減咗，所以咧 HIT 本身咧同埋成個環境啊，其實成個做貨櫃嘅環境咧，香港係少咗嘅。佢同埋咧HIT 我理解咋呢個未必係 exactly 收嘅費用咧比以前係低咗嘅，啲船公司 bargaining 咧係低咗嘅。OK， 所以佢要點樣先可以做翻嗰個叫咩咧 revenue 咧，即係做翻嗰個就要 handle 更多嘅櫃。好冇嘅，因為你量少咗啊嘛，你收嘅錢已經少咗啦，你點樣可以即係100蚊 OK 100蚊一粒嘅。OK， 做100粒 ，OK， 以前，依家 OK， 80蚊啫，咁你咪要做100幾粒，你先可以維持翻嗰個 revenue 咯。OK， 所以嘢又多咗做，而人手就少咗嘅，好似頭先咁講，所以佢哋個工作量係越嚟越多，係越嚟越 tough 嘅，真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如果間公司面對啲經濟挫敗嘅時候咧，咁就佢為咗維持佢 revenue，寧願犧牲啲工人，都唔寧願自己賺少啲。你可以咁嘅理解噶啦。Okay. 其實所以係即係以前即係你開始明白一路演變嗰個環境，以前又好嘅係嘛，比出邊其實其他工種好嘅一路做嘅 OK， 去到依家今日啦
OK 改晒啦，個社會又改晒啦，制度又改晒啦，裏邊即係又要少咗人做啦，做嘅嘢又多咗啦，係嘛？人工又好似減咗喎。Even HIT 裏邊咧，我話埋啲秘密啦，呢啲秘密啦，聽完就算啦。cut OT 㗎佢哋喺我走之前，係啊 cut OT 㗎，喺我唔記得零幾年啊，唔係年，我走之前係直情我即係冇 OT 費，係開頭有嘅，我哋1.5嘅嗰陣時。OK，所以1.5計嘅，唔知6點開始係1.5計，係深低之後咧直情 cut 埋嘅，所以佢哋 HIT 裏邊啲人都係揾少咗。呢樣嘢係啦。但係咧，但係我聽過話咧，即係譬如而家佢哋咧，其實個外判公司咧，譬如收咗錢咧，譬如工人咧係收到1/3，佢哋係收到2/3咯。即係譬如話佢哋個人其實係譬如出20當24萬1年咁樣啦，薪金佢哋即係外判公司係收咗48萬㗎，係咪咁樣㗎？呢樣嘢我又唔係 exactly，因為我唔係 exactly 啲數字嘅不過咧，老實講啊。我唔係好信，如果聽個數字個比例就唔係好信啦。判頭公司嗰個即係嗰個 profit margin 唔會咁大嘅。但係唔係淨係工人講嘅喎，係即係開頭嗰幾日嘅時候，啲傳媒即係抄料嘅時候揭咗出嚟嘅喎件事，而個工人先至知道原來佢哋係收咗咁多錢。當然佢哋再震驚啲啦嚇，即係冇即係不嬲就係一路不嬲，即係公司同佢哋講就係大家共度時間啦，即係我都賺得好少，所以大家就少啲，好難加俾你啊，咁就係咁樣咯。因為我嘅理解，即係譬如如果HIT 俾咁多肯俾咁多錢外判嘅時候，佢點解唔直接請咧？如果個分別咁大咩？2/3啱啱啊？即係我聽落去就我唔 exactly 知道啊。但係如果用客觀睇，我覺得就冇咁多，攞唔到咁高 revenue 嘅。我唔係攞唔到咁多 profit margin 嘅，因為老實講啊，嗰班判頭工人就俾 HIT dominant 住嘅。我所理解，即係基本上冇 say 嘅。HIT 係點佢就點㗎啦。呢樣嘢係啊！你話咁高薪，點解 HIT 唔需要？即係點解唔請翻咧？直接，如果佢哋真係出到48萬嘅話，話48萬4萬蚊年薪一個月喎，佢依家即係 HIT 裏邊 direct 啲員工，我諗都係揾2萬零蚊嘅啫，唔會多過3萬啦。佢既然俾得4萬一個，點解唔 direct 請翻咧？OK， 都明白你個邏輯。係啊，即係咯，我。唔係，即係我唔係 Excel 裏邊即係數字人即係我唔知，但係聽落去就唔知。不過我可以即係透露多少少，即係 HIT 係有年終花紅係分得幾好嘅。我可以講，即係分俾自己嗰啲轄下嗰啲係咪？係啦，年終花紅 direct 員工我做文職啦 ，OK 係幾好嘅嗰陣時。係啦，OK，先講係啊，同埋佢哋即係始終係啦，保障自己員工真係多啲嘅，所以變相佢哋判頭工人嗰個剝削係嘛，相對個剝削咪更加大咯。係啊，所以係啦，佢哋啲感受即係 feel 多咗嘅，我係可以理解嘅，其實某程度係。你可以理解，好似講你老闆咁。我 feel 到，即係唔係我同情佢嘅，係啊，即係同情佢嘅，係啊，仲有啲咩想問啊，或者我冇啊，Honey 有冇？冇乜啦，多謝晒你啊！好，多謝晒 ，thank you，希望冇俾人起底啊你 ，OK。係啦，OK，thank you，聽完，拜拜。好啦，咁今日其實都幾豐富啊，好多嘢啦。係啊。有咩想補充咧？有咩想補充啊？冇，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其實整件事嚟講咧，我覺得我真係唔覺彷彿好似係一撮人嘅問題，一撮人嘅事啊，好似其實應該係同我哋係冇關嘅，但係實際上大家試下，唔知道聽完今集嘅節目會唔會你多角度或者多方面去留意下，或者知道其實呢個唔係一個或者一撮人嘅事咯。其實又或者係咁講，縱然係一撮人嘅事，咁又點呢？我哋係咪真係淨係國家自掃門前雪？我哋淨係睇自己個世界呢？我周遭好多朋友佢唔想或者佢唔去睇呢啲事情，係因為覺得
我自己已經好多嘢做，我自己已經啲嘢都搞唔掂，我供樓啊各樣嘅嘢我已經都好大力，我自己都要 OT。其實我邊得閒理其他人呢？咁係咪就係咁樣？我可以理解佢呢種心情，但係等唔等於啱呢？唔好話一個普通嘅人，我諗站在我哋有信仰立場嘅人，即係我哋一班信耶穌嘅人呢，其實更加冇可能係咁樣諗。不過呢，好可惜係連教會都即係都係咁諗嘅時候，其實我就覺得一件係幾恐怖嘅事啦。我有聽過有教會話其實呢啲梗係唔需要我哋理啦，呢啲其實係勞資糾紛，係地上嘅事。咩叫做地上嘅事呢？礦堂嗰啲叫做天上嘅事，呢啲嘅同公義，呢啲人哋受緊苦，呢啲弱勢社群佢去爭取緊自己合理唔好被剝削嘅事，叫做地上嘅事係唔需要理。咁我就覺得究竟點樣分嘅呢？今日教會或者我哋做一班信徒嘅時候，嗱我哋控制唔到教會點樣做，不過我真係我哋自己可以代表自己啊嚇！我哋作為一個信徒嘅時候，我哋睇緊嗰本聖經。究竟呢本聖經教緊我哋啲乜嘢嘅價值觀呢？我哋點樣對人嘅呢？呢個係我好想大家去即係或者即係大家互勉啦，即係去深思啦，即係即係唔可能即係淨係顧住自己咯。嗱，當然有啲人就話有一日如果係你或者如果啲碼頭工人係你嘅屋企人咁點？我成日覺得縱然唔係我屋企人。縱然係其他人，一個有血有肉嘅人，佢面對緊suffer 緊呢啲嘅事情嘅時候，我哋係咪真係就唔理呢？即係點解會咁嘅呢？咁所以係啊，呢個係我想分享嘅嘢啦。咁我都想講啦，其實五毛同埋啲即係公司嘅公關就好識做嘅，佢哋會散播啲消息就亦似亦真咁呢。因為你個人好自然嘅，你聽開一邊嘅意見，突然之間有另一個把聲音出現呢，你好自然就兩邊都唔信嘅。即係你會諗啊嘛，即係好似有啲嘢出嚟喎，係咪真㗎？碼頭工人可能都未必咁慘嘅啫。咁有時候就棘住咗喺嗰個位呢。但係調翻轉頭嚟講，就人係唔願意自己落去再睇深啲。你會唔會真係行去即係聽下佢哋自己講嘅故事呢？自己去感受呢？又或者繼續去跟進呢單新聞睇下到底邊個係啱，邊個係假呢？有時候我哋好容易聽到一把聲音就反正即係其實呢個亦都係好多教會立場嚟嘅，即係好多教會認為。喺社會上面嘅事，其實真錯難分，咁就唔輕易去表態。但係真錯難分之後，其實你有冇真正願意花個時間去理解呢？即係我覺得今日去做呢個節目，我唔係話係即係永遠要係幫晒窮人嘅。聖經講過係唔可以，即係都有講嘅，就唔好偏袒窮人啊嘛。我覺得係反而調翻轉，係將嗰件事最真實嘅一面發掘出嚟，去俾人睇到，即係真正邊個啱就邊個啱咯。點解我會俾窮人多啲機會打上台呢個即係節目度分享？純粹因為佢哋可能從一啲主流嘅渠道，又或者係從好多嘅地方，佢哋冇得到一個合適嘅機會去發佈佢哋所想講嘅嘢。有時候我哋會覺得佢哋人都好似而家係點解調翻轉？你覺得係HIT 或者係覺得係李嘉誠係一個弱勢，反而覺得啲工人好強勢，因為夠大聲。但係大聲同埋弱勢係冇關係嘅。真正講嗰個弱勢係講緊個權力嘅問題啊嘛，即係你嗌得再大聲，但人哋炒你咪炒你咯，使乜同你嗌啊？大聲同權力係冇關係，權力喺邊度，權勢就喺邊度啊嘛。咩叫權勢啫？即係我哋要調翻轉嗰個正確嘅觀念。如果工人係強勢，佢就唔使出嚟嗌啦，唔使出嚟瞓街啦，直接去同李嘉誠談判咪得咯。即係有時候我哋係啲觀念，我哋自己係唔願意再去深諗一步，又或者同呢個成個社會制度令到我哋自己都冇辦法顧掂自己有關。但係我都覺得係要付上代價嘅。我唔認為呢啲事情係唔需要付上代價。即使你關注一件新聞，你去研究呢件新聞，去再 follow， 咁你都係需要花上一定嘅時間。即係而家啲人其實每一個 topic 去得好快，即係成日講 Facebook 文化嘅話，可能轉個頭你又唔記得咗件事發生啲咩事，因為啲資訊太零碎啊！嗰頭又話地震，嗰頭又話乜，其實你好快就會唔記得咗件事。可能波士頓爆炸下邊就係一件刺身，即係壽司。咁你完全係啲咁零晒嘅角度，有時候人嗰個好容易去滯咗嗰個資訊呢，就從來就唔會繼續去跟進。嗰個新聞個週期都好快。咁但係我哋如果真係關心呢件事，而唔係話係單單純純地去
即係消費呢單新聞啦，即係睇到自己好過癮就算啦。咁我覺得係應該要俾多少少時間去關心嗰件事咯。咁啊咁啊都係啦，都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大家去聽呢個節目啦。咁就係啊，多謝大家。係啦，咁就呢段係啦，就嘗試擺上 YouTube 嘅。咁啊就係啦，咁就好啦，去首歌先。今日到呢度啦，好，再見，拜拜。拜拜。咁啊，最後送上大家首歌就係《抗戰20年 Beyond》。耶！耶！好核突。